开波，开啦，哦，开咗，好嘢，大家好，大家好。琴日阿放假，放咗个重阳咩重阳节补假，咁啊，唔知道大家有冇执街玩啦、啊？咁啊，应该都有啲人要去拜拜下啲先祖嘅。咁话细佬就除咗拜先祖之外咧，成个假期喺屋企系咁做功课，由朝做到晚。啲今个礼拜啲 present 都落，日日都有 present。好似听日咁，听日有个 Chris， 有个 present， 后日有个 present， 但系有个 present， 我唔知道我啊，咁人翻大学，我翻大学咧，翻到好似 present 咁样，都唔知系咪 master 特别低啊？是但啦，唔讲嗰啲唔开心嘅嘢，打机最实际。今日玩啲劲嘅，嗱，因为上次咧，我哋个台啊，上次我哋开台咧，同 U 食一齐玩，我哋连胜未输过，我哋唔好俾佢连胜停，玩啲最劲嘅牌。就玩牧师啊，哈！咁应该呢个礼拜咧，可能就会请到呢位呢副牧师嘅创牌人，诶是但，总之整呢副牧师嗰个朋友上嚟玩，咁就睇下到时佢会点样评依家深一坛牧师系点样，因为我冇问过佢嗰深一坛之后牧师如何。希望佢唔会同我讲话废到屎咁啦，咁我就用错牌啊，都唔系啊，打战士真系未成一败啊，乱打都赢，哇，仲要两只成剑添，你扯嗨嗨啊！依家战士真系两蚊斩杀争太远，玩得不错，梗系玩得不错啊，玩牧师啊，咁小嘢，搞我职业最劲嗰、那个。嘿，呢个系 two pair 手牌。我哋呢啲本身咧系油格嚟嘅，我掹咗油格换咗盐锅，希望我唔会后悔嘅。不过打战士应该唔会后悔，打战士油格好鬼废，通常好废，唔敢话永远都废啊，通常都废。牧师基本起手啊 ，turn two pass 唔系 turn one pass，turn two heal 对面。Turn three hill 对面 ，turn four 好彩有嘢放咧，如果唔系咁 hill 对面，几和谐啊成感觉。喂，掟个肥仔出去先，呢个死肥仔，呢死肥仔矮人嚟噶。哇，上啊！其实佢呢度做紧啲乜嘢？喺度食紧嘢，但一个人食，我一个人食全餐，又有野猪，有鸡肉，有蛋糕，有生果，唔得食到咁肥啊！不过你又打战士咧，个补血真系一啲用都冇，都唔知道补血有乜用。因为补血有乜 good 用嘅咧？我哋抽唔抽牌好咧？其实咁早期应该可以抽牌嘅，但系我哋都唔应该防斗牛，应该都就咁放埋呢只落去。咁、因为冇理由每弯打一道喎，咁争太远，我哋照抽啦。反正我哋而家好需要抽牌，因为两张牌系废嘅。去 set 下落个台嗰边问 ，set 下落嗰边会同你讲，牧师系最劲嘅，真咯。我未见过 set 下落有一日话同我讲话牧师废，佢从来都冇话个牧师系废，佢成日都话，牧师无论喺咩 meta， 2014年、2015年、2016年，你每一年问佢，同你讲牧师系九个职最劲嗰只嘅，佢同你讲牧师冇 counter， 睇你点砌咁样，即系咩观点与角度，睇你点砌嘅啫，即系次次都系咁样嘅。哇！咁梗系抽抽先啦，大佬啊！不过啲宝血唔知做嚟用，冇人宝嚟做乜，不过睇我先。斧头，哇！我心住话撞佢 heal 啊，依家应该唔使啦。虽然佢有个最强啊，打牧师最劲嘅一个传说啦，不过。都仲 OK 嘅，始终我哋有 force deal， 即系有呢张先接住打内战，即系打控制嘅时候咧，呢张牌好强。佢竟然杀一只啦，咁我就可以放一只。不过我就唔中意7蚊放呢、這个，但我惊佢有哈利索，唔敢就咁放。血效睇下咩环境先，睇下抽啲咩。如果抽一啲可以出到嘅嘢嘅话，咁就出收嗰张。如果你一路放7蚊，7蚊真系冇嘢劲，但系5蚊又唔劲咯，咁。
博唔博哈利信好咧？大家觉得？真系太难讲，要迟出嘅话就越难放哈利信，同埋佢有哈利信佢都会放啦，系嘛？真系未必嘅，其实真系未必。我哋可以等佢放咗哈利信之后，我哋先放缺烤嘅，呢个可以 pass 先，因为我下弯想放炎魔，如果我呢度放七费，冇咩七费强，除非我调中霍格啦，即系七六六嗰只。被人嗨中，即系被人打中就掉二嗰只伏格，咁呢咁就 O K。跟住七蚊得嗰只系合理喺召出嚟嘅时候有个合理嘅 value， 其他都系啲战敲效果或者系冲锋，麻麻地嘅真系。Unplayable，please unplayable， 啊唔忍啊，就去敲，救咗你哈利逊，倒啊！未惊过 ，What the fuck？No， 血本无贵，咁平咩？都未死过，我有死，有三六四个，但我可能想翻生炎魔，我走。佢而家应该要先用呢个加呢个解只嘢，如果用只五四咁啊最好啊，如果射唔中咧，呃咗个解之后，我呢个复活可以重生。五十五十召翻只炎魔出嚟，咁一定系拣放炎魔好，我就咁放 death 解佢，跟住重新翻嚟三百。我宁愿呢度召啲最劲嘅出嚟。哇！王牌猎人呢、這个十年前嘅砌低方法，好耐冇见过人个王牌啦，已经二亿年啦，已经系可能。哇！炎魔，哇！咁就反正个 smite 冇乜用啊 ，smite 咗算。系我唔需要放多系落去啦，因为呢度已经够斗牛啦，已经够逼佢斗牛。有入装，有好多解牌，但系 OK 又打咗八度。哇！用 top deck 嗰张先。哇！咁呢两只卡其实唔需要防复仇啊，就咁车落去啊，即系就算下回合打到佢有复仇，我都照车冇问题。睇下佢做啲咩啊 ？What？ 冇乜法术嘅啫，唔系话大佬，冇吓我。得两个法术你都出？两个法术都出，真系不失为一种技巧。哎呀，真系吹你唔涨喎！啊，又 level 唔到佢，最大问题冇一个合理嘅 level 空间，因为呢度 death 一只撞一个最严好，最好嘅可能系。其实都唔系，最好嘅咧系 death 一只斋嚣，斋嚣算。我谂唔到点解要做其他嘢，冇理由 end Tommy 只嘢斋嚣，亦都唔需要咁样撞 trade 或者打八度，使唔使咧？撞 trade 打八度，但我就嚣唔到个炎魔俾佢斩杀。如果唔系咯，唔想我唔想咁样，我唔想 end Tom 添，打得翻一滴血有咩着数？即系打得翻两滴血有咩着数？冇着数咯。逼佢斗牛冇用啊！我唔需要咁样，咁样算。好，继续清，唔错。不过太多解牌阵，呢两张 L.E 真系见到想呕啊！斩杀啦，应该而家。痛口，冇斩杀啊佢，定系佢有斩杀想照斗我先？最好有斩杀嚟，哇！我冇斩杀，炎魔 carry 咗成铺 game， 射咗几多下，大佬你射咗四下，黐线打三十二度，太神啦！清咗两只怪打伤口十六度，哇！太神啦真系，黐线。
唔用救州，唔使唔好用救州啊！啱啱嗰度另有斗咬我啦，佢真系佢冇盾猛，冇斩杀，即系可以揸啲咩咪揸斗咬啊！佢仲要掟埋食尸鬼出嚟斗啊，都斗输咯，阴公啊，阴姑姑系咪？阴公猪，哇！呢个听只要换一张牌，换到大剑师翻嚟就赢硬，点算？我一定不留盾嘅，换大剑师翻嚟赢啊！真系真系唔留，我一留啦，起码我哋有解三四咯。大剑师，哦呢、這个都 OK 嘅，应该就系 turn two 呢、這个 turn three 呢、這个，跟住之后轮住落呢堆嘢，睇下 turn one 有冇嘢放先。呢副牌胆打新嘅中速杀满如何咧？谂下先，啲 AOE 好似唔系好够劲，不过还好啦。我谂呢只嘢搞佢唔到，我有 AOE。因为呢嘢搞佢唔到住啊，有佢喺度慢慢落一度啊，慢慢俾佢打一度一度一度 ，OK 嘅，唔重要啊，佢冇嘢做噃，哇大剑师 ，Holy， 呢个呃火舌啊，或者呃武器，应该呃火舌，因为佢而家唔似人落石化，一呃火舌一呃闪电舌 ，OK 嘅。武器，咁我呢度就咁翻生只四七啦，睇下做啲咩。我哋唔需要咁密挞嘢住，保住个台先。只要佢冇 hex 嘅话咧，哇！我之后接住落嚟嗰啲皮真系一浪接一浪。哦，冇 hex。会唔会打埋头啊？呢下打埋头啊！真系唔演啦，唔演啦！打面真功夫，哇！呢个好强，本身就咁痛一个 Q 自己嘅，啲后头可以咁样补，但系应该都唔 make sense， 就咁算。因为呢个可以，第一个可以俾人解都控呢个翻三翻，即系有机会翻三翻呢只嘢，咁所以唔需要咁样搞。我、哦、原来系打面嚟嘅，唔怪得咁样，唔怪得打到咁。進取啊！我靠，呢把武器打一蚊武器打九度啊！你信不信真系黐线？可以全清，全清唔错，全清系唔错，因为而家唔想食太多血，全清啦、啊，痛咗先同埋咩咗先分别就转少转多嘅一度呢、這个，转埋啦。转埋，应该要转埋呢一度。谂下先，用呢个嚟吹翻食一食蚀一四度，蚀四度，然之后个盾我都要补俾呢个，所以呢个会变四三，撞呢个变四二。可能唔好打，要多心口嗰四度转。又留呢个盾，等我哋翻生到，好似唔系，好似 make sense 啲。我哋留呢个盾，等我哋翻生到。嗰个三六嘅时候可以用嚟补血，都系 make sense， 因为对面系打头，但系打好接近呢度，算啦我哋贪少少，因为而家翻生大剑师同埋翻生三六五十五十，我哋贪一贪先，不佢用啲嘢嚟解解呢两嚿嘢先，睇下点样解，睇下即系呢度睇下点解。唔会掟风暴啩？掟风暴报警噶！哇吓死我！见到只抌面，差啲想报警。想点啊？解个锁之后放咩啊？哇！送个落石化武器 ，OK。哇！嘥太多 damage， 清我啲怪啦啩？佢嘥咁多 damage 啲蚀喎！哇系！如果呢度照咗，咁咪赢咯。咁我哋照呢个先，唔系好大。我谂咗太多嘢一齐翻生，真系太多啦。我哋死咗两个大剑师，死一只火剑师，死咗三六，所以几率太低。Yeah， 可以呢个加呢个抽痛嘅，抽唔到痛，抽唔到先 force deal 啦。呢只嘢有冇好大威胁啊？应该唔好啦，但系应该咁样会好啲，因为压场。算啦咁样，
唔想输太多场又。我真系唔知道用唔用呢个好，用呢、這个除咗抽痛，我谂唔好用咯。呢可能真系要搏中嗰个三零，即系而家血量好危险。我唔呢只嘢多滴血，多两滴血应该唔系好影响我。抽多张牌，我嗰副牌都冇落保险，即系冇落，除非我抽到另一张三六啊。咁我应该撞佢 A O E 啊！哇，打到重伤老友，俾条生路，哇，真系抽到喎！double 撞呢个补血，定系咁撞呢、這个开呢个算？其实 double 撞到开呢个好似好啲，系咯个阵撞撞到开，咁使唔使重生咗先咧？唔好啊，补血啦，不如 OK。哇！我哋牺牲埋佢啦，可以heal佢嘅，但我想保自己，因为每一弯我想保自己。你得把支轻啫，冇啲咩大问题嘅，应该啊。咩料啊？吓，凶我啊？凶我嘅，唔好抽术士啊！报警啊！顶你啊！每次冇轻就抽术士，公平咩？弹散啊！唔好放电视，唔好放电视 ，OK？ 唔好放电视 ，OK？ 咁呢度屙烟落去啦，因为唔想俾佢解呢只嘢。佢有个无啦啦实时搞我铺嘅未完啊，仲有排打，唔知道打咗几耐。但呢只嘢会帮我补劲多血，除非你弯去三十度嚟打佢嘅，咁即系话，即使你弯三十度嚟打佢都好啊。佢已经帮我补九血，再即系帮我十九血啊！净系呢张卡已经，净系一张卡帮我补十九滴。哇，真系犀利喎！攞命都要撞头嘅，冇其他选择。套唔错啊，可以杀呢个。喂 ，force 掉我先，希望可以抽啲可以补血嘅嘢，或者杀。每日取有乜用啊？每日取一啲用都冇。通啊通硬嘅 ，chase 就咁样 chase 啦，应该会。我哋再 force 两下，呢七七我哋唔理佢啦。哇 ，Leroy， 我哋砌啦。嗱，佢可以咁样撞我嘅，我唔卖嚟噶，你中意啊？你喜欢，最紧要你开心。反正我差补满血啦，我唔卖呢啲嘢，你喜欢你喜欢。时有时冇声，我其实 keep 住讲嘅，听唔听到又冇声。一二三三二一二三四五六七，我哋偷，我哋偷，我哋偷。哇，打面八十，哎呀，冇添。我哋夹只过嚟啊！我谂就呢三个撞佢唔死啊，咁我就咁放呢个算啦。清埋咧，发生图腾啦，跟住全打头。反正。我睇唔到佢点样杀我，我真系睇唔到。六 mana 清我呢、這个，跟住剩低嗰五 mana 去打十三度，哇！真系发梦都冇咁易啊，老友。发梦先，哦呢、這个唔错呢个吹象，但系佢唔系真系可以打我头咯，唔肯定。佢应该都要 keep 住解我怪喎。吓你解唔解先？唔解你又死，唔解你又不过佢唔知佢死咗嘅，佢唔知道揸住啲咁嘅嘢。打头啦，我应该如果咁样。咁样唔似会 level 到佢，系喺度九滴啊，呢度唔够，呢度九滴啊，九滴，唔系我十滴添，我用十滴，哦，用边个咧？时间用晒两个啦，定系用炎魔咧？用炎魔杀佢唔到，好啦，咁砸一砸佢先，嚯，我咪偷我全部都爆发嚟嘅。偷每日出嚟偷炸鸡，黐线！嗱 ，so dead 啊 ，so dick， 嚟嚟嚟 ，so dick，so dick， 其实同上次嗰副，其实同上次嗰副一模一样喎，我真系换咗张牌，换咗油格，换咗做炎魔 ，OK 啊 ，OK。
你喜欢拉近牌，日日听到呢句，唔知你讲乜？喜欢拉近牌，你喜欢拉，喜欢拉，听唔明你讲乜？牧师宝这么多，要改约了吧？唔系啩？牧师要改约，喂喂，你看牧师真系几强大啊！咁多红道中人一齐玩，佢嗰只啊，不过我又冇去嗰只，嗰只劲啲嘅人。呢只琉璃杀嗰只四蚊啦，我系全 keep 喺度。重生我重生呢只四三都 OK。你点解会咁样咧？我真系有落呢只嘢啊！是但啦，应该真系有落。咦，原来呢只嘢系咪有落噶？睇下副底你先，系有落噶。OK OK。一抽点睇呢套超在打头？你讲啱啱对面嗰副牌，对面嗰副牌，我见比赛 OK 多人玩，但我唔觉得强，我真系唔觉得强。我觉得副牌净攞嚟打贼嘅，打贼以外都打唔赢。我对副牌嘅 comment 就系咁，贼以外都打唔赢一套牌。今日有冇问答？今日有问答啊！今日有问答。我哋补翻琴日放假冇做到嘅嘢。今日问答直情系正啊！我哋因为琴日冇做到个问答咧，我哋今日赔偿大家加几条落去，好似仲有五条啊！我仲要望过啲问题，我真系唔知今日乜咁好啊！真系，唉，咩叫咁好嘅问题？你又重生，我又重生，你又重生，我又重生。可以，好贪心喎、啊！我唔系真系咁，但我想重生啲怪，由佢啦，死一只先。咁我哋拼咗一只嘢去好嘛，痛咗佢，定我哋流离杀三六咧？我哋 keep 唔 keep 佢抽牌？佢抽牌关我咩事？佢抽牌关我咩事啊？佢抽牌真系好似唔系好关我事喎。我睇下佢嗰副咩牌先。如果要拍我哋几多条蓝龙咧，就关我哋事。抽冚狼啊，老友，有啲危险喎、啊。冚狼死，太狼死啦！再抽冚狼，我啲惊添。抽太狼啊！再，你喜欢啦、啊，我系啊，呢番成功，你喜欢、啊。啲 group 咪成日问我呢、這个感受好唔好啊？呢、這个感受好唔好啊？我想加啲嘢落去、啊，到时 present 咧，你 present 多两句啊，不如我嗰日咧，我准备多做其他嘢啊，你又负责做呢啲，我又负责做嗰啲咁样啊，咁样好唔好啊？即系你喜欢啦、啊，唔系可以讲啲咩啊，大佬？喂，好快啊，两张牌干，他对面啲牌，他啲咁废嘅翻嚟啊！但佢副牌就系咁样，佢牌就系得抽牌，同埋火尖师，同埋解场，即系佢系啲 OTK 嚟嘅，真系 oh shit， 好真打 OTK 嘅，应该真系 OTK 嚟，超无极抽牌，有啲唔对路位铺，希望抽啲佢嘅 OTK， 喂唔掂啊大佬，咁抽法仲得了嘅，咁抽法造成世界嘅。谂下先，我想烧佢一下、啊，即系唔想俾佢。但其实佢喺度都冇所谓嘅。Force Steel 会点样啊 ？Force Steel 火爆牌，但我偷啲乜嘢冇乜用、啊，偷到 Holy Spy 可能 OK 嘅。但呢副牌应该 Anton 都，但 Anton 可能要留大底啦，可能要。但马尼狗斯唔使留啊！费伦佢一开嗰阵时候我都挂咗。入装冇乜用嘅，不如入佢啦。最好嚟抽睇下张咩先。唉、哎，两张入装唔使谂。希望唔好落咩，唔好落嗰张咩冷光先知啦，跟住抽我爆牌咁，我真系报警。冲去问问题先，唔使冲咗出去问题，我哋已经揀好晒五条，太迟啊你！下个礼拜一再见啦！哎呀，港队老师真系铺铺抽牌嘅、啊，
落亲都抽牌，抽到你啊，抽够味啊，真系。可以夹硬烧死佢咯，我真系睇唔到点解佢夹硬烧死佢，唉，是但啦。哇，诶，摄张嘢等你抽慢啲。诶，咁中意抽啊，俾张嘢你，诶，攞去抽几张呢张 LE 啊，抽我你盆满盆满。点样赢 OTK 木咧？真系好难，有抽牌啊呢个，即系抽到抽牌，烧你爆牌啊蛋散。哇！真系唔得，真系烧到你爆牌为止。你 high high 啊！你真系，你唔好彩咁啊！真系未见，我未有人咁贪心啊！即系烧到你阿妈都唔得，睇下点烧法先。呢个弹散啦，睇下先。嗱，放两只火尖师就死晒两只，咁所以唔 work 啦。我但系如果咁样火尖师咧，双火尖师上一个盾，上一个盾嘅话，就即系烧两下，然之后死只火尖师。之后我剩翻只三二嘅火尖师，然之后可以开到一个 spell， 所以我可以再 heal 佢，再撞一下。下次点样可以烧到佢盆满钵满咧？我谂啲火尖师全部掟晒得啦，净系为咗烧牌啦。咁呢个第一个 step 应该可以咁样，希望冇做错，应该冇做错，定可以掉俾佢嘅。但我要唔得，要烧几下，都烧佢两下先。呢度变狗啊，我 heal 翻佢先啊，最紧要呢要做咗先。弹散定唔走啊？撞唔撞佢好啊？唔撞呢个啊？撞呢个唔得喎，撞呢个啊！唔好撞头啊！烧到佢百佳，佢咁落埋添。算啦，唔烧佢百佳，爆几爆爆两张够啊！乜爆 fresh heal？ 哇，搞错！爆 fresh heal 真系爆咗个十度，好似唔够多。系咪真的要爆佢趴街？应该掉晒全部火尖师落去烧，可能真系第一个火尖师落两只，定系另一个火尖落住一只盾先咧？落住一个上个盾先，之后先放两只火尖师，跟住拼佢，好似咁都 OK。可能做错啊！偷完系咪会爆牌？我偷完会爆牌，不过佢啱啱爆咗一张，但系冇用，一啲用都冇。呢度就佢抽赢，即系佢抽到一定系我输嘅，最惨系呢样嘢。啊 ！And Tom 呢、這个 ，And Tom 呢、這个，拼呢个冇用啊！我谂我怀疑我都要 cycle， 应该我自己都要 cycle。如果我自己都 cycle 咁点样？掉晒呢啲出去都唔错啊！同埋佢而家咁样用唔到 spell 嘛，因为。佢系火焰烧到死，我谂 OK 嘅，我想 cycle。其实难赢喎，佢抽六张，放任何一玩放大大我投降，我唔知点赢呢铺。爆咗张 fresh 一啲用都冇，如果爆中佢嗰张咩两蚊将自己嘅 heal 咧变做 damn 嗰张咧，咁就真系爽。爆中蓝龙又爽，爆大帝又爽，爆废轮又爽。PP 又爆咗两张系冇乜用。Fresh heal 咧只系一个其中一个度数，因为点样计副牌都有四十度，两张 my bus， 两张 fresh heal， 大帝降齐而家就四十度。我只不过降咗其中一个，我做唔晒全爆。佢而家醒水啦，而家唔会再落其他嘢。啱嗰个爆牌爆得唔够彻底，点可以爆得彻底啲？要揾啲好熟木师杨先搞我呢个。烧啊！我都抽啦，嚟啦 ，double 撞 ，OK， 嚯，实爆轻喎、啊，老友，继续放嘢啊，冇得唔放喎、啊，爆轻喎、啊。爆轻喎、啊，都系爆轻喎、啊，老友，唔好咁嘅。OK， 唔爆唔爆。OK， 冇爆啦冇爆啦。啊，点玩啊，大佬？咁难玩嘅、啊、呢个年头，打 OTK 木都咁难玩。
我哋唔塞呢张入去，塞完之后个披太阳，即系个墙变咗太阳，冇乜用。俾少少压力佢，少少，其实都冇乜压力嘅，我知佢。起码呢家佢放大帝唔可以 end 拖磨炎魔。抽牌，顶，梗唔系抽牌嚟嘅。可以 A O E 喎，撞我？冇理由撞我，拼面。盾，四道 A O E 啊，四道 A O E。如果放三道都咩啊？放三道嘅话就要顶死埋你呢个，我冇话顶死呢个。但系冇理由醒埋仓唔走噶。乜声呢个真系？好，我嚟就落呢个，冇理由放火箭师 death 自己烧死呢个啊！黐线嘅真系，望到佢一百次唔做。哇 ，Lofa， 如果你喺度好啦，因为变咗佢可以咁样拼撞撞死我，全家火箭师，救命！哇！呢十张牌有啲咩救我咧？呢条抽埋佢，即系十张牌都系我啦。佢仲有啲乜嘢？仲有啲重生 package。哇！你咪宣告死刑，死刑喎、啊！真系呢个死刑宣告。想点啊？想点啊？想点啊？想盾？我盾嚟嘅呢个 ，OK。是不是的？是不是真的上盾啱的？我打你不死咩老友？白加三十二咯，十二咯呢个，系咯要吹我啩？冇理由咁贪心嘅，有人俾啲原始啊，夹佢过嚟咧都系濑嘢，唔补血又系濑嘢，人生真系做咩都系濑嘢。做乜都奶啊！咁咪赌佢未有啊？我唔知系要赌佢未有。我谂唔到其他方法。我呢度撞呢边开 Nova， 我都两滴血。其实佢而家 OTK， 而家点都系要。我问翻分别先，细轮 My Bus My Bus 啊，呢个二十度。然后一个 Holy Smite 系四啊，所以我补血嘅话就可以避费轮 O 咁样嘅一个 combo， 但系都避唔到佢三张十度，即系避唔到 Fresh Shield 嗰啲三张十度，你都避唔到佢有个张两费，哇唔得，我真系都系避唔到嘅，我就咁夹佢。但系有啲咩未用过？佢一啲全部一降呢个变六蚊，一蚊一蚊，其实一定死嘅，即系赌，只可以赌佢未抽到，算啦。如果抽齐点都死，人声太细声，等我对住个麦讲嘢啦。呵呵呵呵呵，唔好杀我啊！我练性紧啊！下铺你杀下铺嗰个啦，唔好搞我。我知道你冇嘅，同学仔都唔中意 B M 人嘅，点会系有喺度 B M 紧？一睇呢张就知，一睇 last 嗰张就知嗰张系废轮啦。第一系费伦嘅话仲有一嚿，第一系费伦嘅话我直情系有得赢添，即系喺佢可以喺抽到之前打死佢。喂，老友，真系唔好乱吓人啊嘛，惊啊！四八十二 ，shit， 都系打佢唔死。啊！咩叫死梗？我最知啊！哎呀！整断埋个麦添，朋友，唔好做咁震喎，揿错掣得唔得啊？睇有几多张先，应该拉少张 fresh 嘅话，即系卅度嘅，点做都系死。哇！我连胜，俾牧师终结翻转头，不过系最强嘅职业。我
于山之巅俯瞰我的疲倦。完全听唔到你噏乜，等我一阵啊。喂，咁会唔会太过啊 ？OK 啊 ，OK。喂，如果你而家问问题，系咪下星期先会答我嗰条？系啊，下个星期先会答你嗰条。即系今日嗰五条已经拣好咗。当佢系控制啊，就咁 keep 啊。老友，控制唔该，即系唔好 keep 呢啲 hand 之后先。喂，呢个，嚟咗捞法啊，咁冇乜所谓。希望，不过都希望佢控制嘅。佢控制应该好难输嘅人。哇 ，resurrect 犀利啊！但系咧，圣骑打牧师有样好得意嘅，就系咧，我哋大剑师放出去咧，佢可以放个保安官扬位我咧，之后其实咩都唔做。你睇下大剑师莫洛几粗，我把刀几粗壮。咦，大剑师系兽人嚟嘅，先睇到，佢系兽人，但真系好多武器，又有剑又有锤仔咁样，咁究竟叫唔叫大剑师？波菲大劫师系，因为啲全部都兽人嚟嘅，系啊，格罗姆啊，系啊，本身地狱黑都系兽人嚟嘅，唔系即系地狱黑本身大劫师嚟嘅，本身都系。喂，唔系、啊，原来快攻嚟嘅 ，what the hell？ 可唔可以解我？喂，顶佢咧，教到唔俾。希望唔好食王者啊，食王呢度冇任何嘢伤过王者，得王者系伤嘅。扬位的大剑师，佢未冇俾人扬位，呢铺唔似俾人扬位啊！呢次呢铺佢呢个呢种特呢种圣骑唔会带扬位啩，即系唔会带保安官啩。其实呢个 CS 取呢条友系边个嚟？成个癫佬，头发咁鬼长，我冇以为咧系安道恩嚟嘅，睇望下又唔似，冇得安道恩头发冇咁长啊，都咁长毛嘅，点解佢呢个奉献胶咁？咁有趣嘅，犀利啊！呢个放呢个加可以清咗佢，但系我唔就咁啦。补啊补，补满血。俾我 storm win 咯 ，storm win。其实我几中意听暴风城一入到去嗰种音乐，好型。哇哇哇，六蚊 ，OK OK。哈，七六唔错。所以你话嗰张德鲁伊嗰张几 OP 啊？大家都系照六蚊。佢呢个唔补血噶，虽然佢有个弹性可以照八蚊咁样，但系真系都争好远噶。围咗呢个时候抽到嗰张咩六四五咧，成只抽过嚟咁就真系爽了，即系谂起都兴奋，有痛。咁 force deal 都 OK 嘅，呢个你应该要用火尖师 force deal 啊，或者拼火尖 force deal， 我谂 OK 嘅。因为呢只嘢唔想搞佢。哇！佢有神隐术，记住呢样嘢先。但系佢有神隐术又有落掠宝，真系真系奇奇怪怪，真系奇奇怪怪。OK， 我哋打尽量打快，打牌打快少少，打走晒呢牌佢。有冇睇 APAC Last Call？ 有睇啊，睇得好清楚添，真系。感觉真系 feel 有啲 sad sad 地，有啲可惜啊，应该唔系话 sad 嘅，但系有啲可惜啊。可以咁样撞佢啊！我要使乜锡住只火箭师三一？但佢呢副牌应该要锡住佢咯。如果呢度撞佢加呢个 heal 咧，我呢度剩四三 ，heal 完之后剩四四，死真人剑嘅，佢咁用过一把啦。OK 我谂。
打呢副牌嘅话，我会想 set 住只火箭士，同埋我咁样打嘅个台面个长攻多啲。下一回合我抽到一 damn 我赢，一人神印翻嚟，系啊，冇错，木快又快攻圣骑，一个快攻牧师嘅世界。嗱，你睇下边个似快攻啊？真系望下，啊，我打牌打快过佢，我质量又低过佢，血量我话，唉，都唔讲啦，真系场面由我赢，呢咪快攻咯。之前话牧师控制，我真系得啖笑嘅，咁啊，你睇啲跟我哋睇唔同 matchup 做啲唔同嘅嘢啊嘛，见到快攻骑做快攻。快过佢就赢啦，因为佢仲喺度扮戆居居喺度慢慢铺墙，我都打落去百佳咁款。咁啊 ，OK。扎迪啫，我嚟。大家明扎迪要做啲咩啊？咦？喂，唔好啊嘛！扎迪做啲咩？大家明啊？抽咗力量祝福唔过分。The boys， 谂下先。系咪真系好过分抽力量祝福？应该唔过分啦、啊。抽事官又唔过分喎、啊，抽乜都唔过分咯、啊，真系，唉，抽一张我照抽啊你啊，咦我乜鬼啊，佢都唔系 force deal 嚟，冇嘢，算啦，打头啊，呢个阵间俾咗力量祝福我得噶，诶，睇下戆居居唔知噏乜鬼，算啦，打下翻地区，够赢够赢 ，last call 及欢战，我哋讲 Chase 大嗰套，我唔觉得嗰套牌有问题。我唔觉得我套牌有问题，我觉得及欢战系冇问题。佢点解输连输四轮嘅原因系佢嗰四轮都抽得唔系咁好。我咧真系嗰四轮抽得唔好，抽得太差。嗯，Chase佢自己后屘话去舅父带及欢战嘅，但我觉得个问题唔系出喺佢带及欢战上，系个对手带呢牌本身就有啲黑战士，其实本身。中速殺是黑戰士的，雖然他那波打得很接近，但其實是黑戰士的。跟住，獵人是黑戰士的。跟住最後那個是什麼？蘇？好像不是蘇，我不記得是什麼。一張他都抽跟我一樣，friend底來的。及歡戰他的砌法好像有些問題。是，我、大家讲呢个问题啊，我又好想答，但系我冇副及欢战喺手，我冇呢、這个好难讲，因为我自己都觉得及欢战而家未必系最理想嘅天梯牌组，但系打比赛我就唔肯定。打比赛我觉得全部战士都 OK， 及欢战嘅优势系打得老二应该系好过控制战添，我觉得系好控制战，因为有嗰个加十级太离谱啦。佢最后输俾南龙德，其实就系、是。我都唔知道，佢斯达龙德系对面嗰条友太神起手嘅，我觉得系。我仲记得人大打喉杀同埋南龙德，南龙德系值得出嘅，冇问题。南龙德有啲，南龙德有啲变化都冇啊，咪？南龙德你想大就大啊！即系南龙德，我好老实讲，南龙德你想大就大啊，冇问题。南龙德好强嘅，仲系，即使冇咗油格，或者你照落油格都得，就算你唔落油格副牌都仲系好强，所以一啲问题都冇。打头杀我真的有疑问嘅，我真的不觉得打头杀劲，好难到我见有比赛好像八条友有两个有打头杀，但我真的不觉得打头杀劲，即完全是一个打头杀废咗嘅 version， 然之后你明知佢废咗，但你照带咁嘅意思啊，喺我眼即就系咁样，我唔肯定佢系咩啊，但系海盗战副牌咧冇嘢系两房嘅。即系冇嘢系两房叫 smite， 咁如果一系就一系 smite 就 smite 得你只咁，我决定 smite 咗佢先。因为如果系海路战，佢系海路战咧，系冇嘢系两房唔值得俾我 smite。如果系龙战咧，精灵龙我都 smite 唔到，所以由佢就咁 smite 咗佢先。因为我唔想俾佢 con， 我唔想俾佢 con 嗰三四出嚟。咁呢个龙战嚟，龙战有个唔好就系如果我抽火尖师咧，咁我就 smite 唔到佢，即系唔可以火尖师加 smite 咗佢。欧洲冠军就及欢系啊，所以其实唔关及欢战事咯。即系啲人虽然连 Chase 自己都弹话自己带及欢战唔好，但系我觉得唔真系唔系因为佢带及欢战先输咯，系进牌问题嘅喺我眼中。呢铺我唔知做乜，好似带好似蓝火战士啊，佢铺系八七咗添。
点睇海螺战？海螺战打比赛 OK 嘅，因为海螺战打贼太劲，而依家比赛近乎系必出贼，近乎必出。即系唔系话一定出贼嘅，即系嗰啲人如果本身唔中意玩贼都唔会出嘅，但系。如果是喜欢玩开贼的人的话，现在一定会出贼，因为贼有贼现在在比赛里面很强，天梯不是很强，比赛真的不差，但是哇，你痛，你真的合时的，我未要这么合时的痛，你这个哇，在对面的怪全部由两公变到五公的时候，我就抽到那张痛，应该是拿来痛自己的，我想真的。多么痛力领悟，一直觉得，总之流火沾丝啊！我呢个咩嚟噶？呢个系补血嗰条友仔啊，补血友仔。都冇嘢可以做啊，就系做咗呢啲嘢。系啊，拉嚟仲打靶我哋，拉嚟打靶，送俾人打。亚洲得两个贼全败，系亚洲。亚洲好似 Tom 系有玩贼，我记得。跟住，仲有一个系边个？仲有一个我唔记得啦。好似澳洲嗰只歌，好似 Navi Wood， 系啊，澳洲都有大贼。但系 C 真系唔系因为输大贼咯，即系可以同你包，可以同你保证呢样嘢。哇，系真系呢个精湛嘅场面。即系点可以唔投降咧？嚟！俾人打到百家咁款。哦，开始抽奖定系定咩啊？答个问题先啊！好，答问题先。OK。好，今日答问题，今日比较多问题啊！即系我未见过。要答咁多嘅，不过等我阵先啊，喺我上翻个 Facebook 先，我唔记得竟然得闲到唔记得上 Facebook 睇，白痴到，睇下先，去打错密码，去又错密码，去啱啦啩，系啱啦 ，OK， 去允许储存，你唔使储存啦。边五条咧？睇下先，一二三四五，等我排埋个序先，等我一阵。好，今日啲问题比较多样性，真系比较多样性啊！就唔系净系问呢、這个，唔系净系问呢个龙石嘅，有问各种唔同嘅嘢嘅。咁我哋答第一条先，第一条就系问一抽大学读咩？咁呢个就好中性啊，好正面。咁就我冇乜所谓，呢个照答你啊！我而家一抽，唔系我而家抽，我乜鬼啊？我一抽而家睇大学读紧中文啊，我系读 BU 嘅，咁就都读咗好多年。我分享一下自己嘅大学个生涯先啊。其实我大学生涯唔系好平坦，都经历过啲嘢。我 Year One 嘅时候咧，我系听咗啲老师嘅指导啊。咁当年有老师嘅指导，因为我系考 A Level 嗰届嘅，咁就同依家 DSE 有啲唔同。即系可能大家个老饼，但系唔知道大家可能啲都系 A level 出身啦。咁我嗰阵时 A level 读完之后咧，就我 miss 同我讲话，啊记得咧拣科嘅时候拣啲水泡科 ，lock 咗入大学先 ，lock 咗之后啊，任你玩都得。咁嗰时听个 miss 嘅一个循循善诱嘅教导，咁我就因为其实我冇话觉得佢错，其实佢系啱嘅，系真系 lock 咗入去先就 OK 嘅。咁就。听佢讲话碌，跟住碌咗科个电脑喎，咁啊真系电脑呢家嘢咧，真系好难讲啊！有啲人就天生电脑奇才，有啲人就天生电脑白痴嚟嘅，咁我就属于电脑白痴嗰类啊。咁就 Year One 咧读完成个电脑之后咧，我系差啲过唔到二啊，即系争少少过唔到二。咁大家知道大学个 GPA， 大家成高考唔考讲过三爆四啊，咁我系差啲过唔到二嗰啲嘢。咁你可想而知道嗰个成温嗰个 GPA 嘅惨班到咩程度？就系好认真上堂，但系我都听唔明嗰个教授讲乜嘢，佢讲啲嘢都电子符号咁样，即系仲惨过学嗰啲咩阿拉伯文咁样。
在我眼中仲惨学嗰啲嘢。学语文其实几开心嘅，因为呢个大学其实我学咗好多语文，学咗日文，学日文，除学日文学啲乜嘢？好似净系学日文啫。普通话冇学过。有一年佢逼我强制收嗰个成文，但我啲国语仲系1999，大家之前都见到啊，开头有望。跟住日文我学咗4成啦，咁就略有小成。但系咧，咁讲埋第一年点样先啊？咁社温咧炒我2.几，咁梗系唔掂啦。咁嗰年我就做咗个决定，就系、是、我决定唔 sit 自己堂，我走去 sit 隔篱，因为我个 friend 系读中文系嘅。咁嗰阵时就听问下佢，喂，你边日上堂啊？你成个礼拜 timetable 点？我话跟佢个 timetable 去上堂，就走去 sit 人哋啲堂啦，答埋你啲问题。然后佢点名唔点冇嘅，但我出去点名点自己话，阿 Sir， 我今日有兴趣过嚟 sit 你嘅堂啊，将来我可能elective 我拣晒你咁样，跟住逐个阿 Sir 就开始 mark 我个簿啦。咁啊 sit 咗一年之后咧，就唔系一年嘅，半个 sem 嘅。即系半年咧一个 sem， 即系一年之后咧，我考试咧我就同啲阿 Sir 讲可唔可以俾我去考啊咁样。咁之后，因为我平时上堂系咁答问题嘅，咁阿 Sir 对有啲印象，咁所以最后就去肯俾机会我去考中文科嗰啲事。咁我就最后嗰年完咗之后咧，我正式向学校申请就系话，喂，我而家有个咁嘅 GPA 成绩，就系我中文系咁样嘅，可唔可以俾我转科考虑俾我转科教你？咁佢最后就俾个 offer 我就系话，如果你又肯由最一开波读起咁样，咁系 OK 冇问题。咁我所以最后我就系、是。嘥咗一年时间喺电脑度，然之后最后转咗去做中文系，咁就一读都读好耐，读咗4年，咁啊而家 grad 埋啦 ，grad 完之后就走去读 master， 咁就都系好多 project 嘅，我俾大家睇下，我即系日日做 project， 做到我就系爆血管啊，咁就其实我 keep 住咧开台啊，开台前开台后都系做紧功课，咁就大学生活系比较开心啦，但系都比较忙嘅，咁但系。我都 enjoy 我 school life 嘅，不过就收啲咩啊？即系越收好似越，我啲书收越难，我啲题越拣越奇怪。即系除咗中文之外，后屘咧觉得日文好玩啊，走去，因为我自己本人系一个读 L 嚟嘅，咁我就都想学下日文咁啊，睇下动画咁啊，跟住就走去学下日文，跟住学下觉得几好玩。同埋咧，日文有个好处嘅，好好挫分，即系如果你 GPA 争少少咧，未去到掂到某个位咧，即系劝大家去学下低级日文。全部大学所有最低级嗰啲语文咧，只要你扮到自己好快好快，你都可以走去托嘅。咁就好学好读嘅，基本上你想呃分就一定咁样噶。咁我而家答第二条先，呢个第二条问我呢个卢石问题嚟嘅。一抽南龙德仲放唔放油格啊？定系抽就一条苍南龙同油格换两张秘法诀？呢个问题有啲奇怪，因为南龙德本身就系放两张秘法诀人啊。点解你会话抽一张蓝龙同油格换两秘法巨人呢？因为本身一副蓝德就系有落两秘法巨人咯。嗱，虽然我而家冇现成嘅 deadlist 啦，都唔好啦。我转翻入 game 画面，即刻执副俾你睇。咩冇理由？冇理由冇位放噶？一蓝德其实好 standard 啫嘛，将全部合理嘅法术揿晒入去，合理嘅睇下先。愤怒咧，又入咗 OK。咁而家有好多种玩法啦，有啲人落一张堆肥，即系咁样啦。咁我有啲人中意落两张呢个啦，咁其实冇分别嘅。呢班有多种玩法添啊，有啲人落一只加法箱嗰只啊呢只嘢，有啲人落呢只嘅。不过我哋唔玩啲非主流嘅嘢啦，讲翻啲合即系最多人玩嗰种啦。咁错添啊！最多人玩嗰种就系好简单咁样，有啲人又落一只呢个啦，跟住就系、是、有啲人落呢个啦。咁我觉得呢两个只能拣一个落啦。我想我都是揀落呢个好啲，然之后就其实冇乜特别嘅，都是落蓝龙啦，跟住大帝啊，跟住两条苍蓝龙啦，跟住双臂法巨人，苍蓝喺边啊？苍蓝龙，呢排哈利逊好劲啊！如果大家想落哈利逊，完全冇问题。你 cut 条苍蓝龙落哈利逊可能 OK， 可能 OK 啦。我唔肯定系咪真系咁样做，但系我觉得苍蓝龙喺呢副牌嚟讲 OK 嘅，即系两张苍蓝龙都好合理。最后呢个位置通常啲人就系落一张血法啦，有啲人系咁偷我张血法啦，有啲人落加基心啦，睇你系边种人，即系睇你想副牌抽牌抽得多啲定点样。咁油格你可以照落嘅，有啲人咧就唔落血法啦，就落翻油格杀人。有啲人就我自己系会拣落炎魔嘅，即系如果俾我拣啦，如果我砌嘅话，我最后会拣落炎魔，我就会可能考虑呢个位落翻加基心或者落翻血法，系啊，即系大约系咁样。蓝龙德应该系呢个系。合理少少嘅砌法，我覺得就一定係無論如何，只要你玩藍龍德，你一定要落兩張秘法巨人，係冇得揀嘅。
如果你不是落雙倍法嘅人咧，你就唔好玩藍龍，你玩 token 嗰種，可能可以落一張就算數。因為藍龍得太多低費法術啦，好容易掉到個藍個巨人好平，咁所以就唔應該 cut 巨人咯。啊，所以你如果要選擇去砌嘅話，我就覺得砌到咁上下呢個樣係最好。睇下先啊，下一條一抽嗨嗨。想問一下有咩程式可以唱 Hearthstone Rimway Fans？ 有咩程式可以 Hearthstone Rimway？ 有個如果真係想 check Rimway 咧，有一個係國外最多人用嘅，即係國外好多人用的，就唔係 Hearth， 就唔係 Deathtracker 係比較出名嘅嘢，但係咧嗰個係唔係攞嚟最啱 check Rimway 嘅？有一個叫 Chatbot， 好似係咁串啊，我唔肯定係咪咁串啊，係咁串。喺你呢個咪 Hearthstone 嘅，就係係 Hearthstone 嘅。啊！呢、這個 chatbot 咁就 chat with me 好犀利噶啦，咁就佢唔需要你自己搞好多嘢嘅，佢個系統入邊咧本身已經 record 咗無數咁多 deck 噶啦，咁只要你打下對手啦，佢會自動幫你 record 你對手係啲咩牌啦。你入邊嘅對手有20張係好似中速獵人嘅，佢就會自動將對面嗰副牌變做中速獵人啦。對面嗰副牌好似打頭獵人嘅，佢就自動將佢變成打頭獵人，即係佢會自動幫你對手定位佢係咩牌。咁點解好 Death Tracker 原因咧 ？Death Tracker 就唔識得幫你做呢啲嘢，即係話淨係識得幫你講哦，你打呢副牌打戰士有幾多 percent 勝率，你贏幾多鋪輸幾多鋪，但佢就唔會做到呢個效果，就係、是、話哦，我係打 specific 啲嘢，我係淨係打中速獵，我會高啲勝率；打快攻我會高啲勝率。佢就做唔到呢樣嘢，即係呢個 Chatbot 咧就做曬呢樣嘢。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想 check win way 咧，我就建議你用 Chatbot， 因為呢個真係全部 Pro 都係用呢、這個。如果你真係想話check win way 嘅話，因為呢個真係做得太 specific 啦，咁就。有兴趣可以用下呢个啊，咁就下一条，一人份一抽，请问男人心一字马系代表紧啲咩咧？咁就呢、這个问题咧，我就我唔系好识答，不过就有首歌仔就系叫《男人心一字马》，让女人心担惊受怕。咁咧系呢个陀枪师姐啊，陀枪师姐四嘅好似系。陀枪师姐四系咪陀枪师姐四定咩咧？定自用新境界？因为陀枪师姐四嗰套嚟嘅，陀枪师姐四嗰个主题曲嗰啲歌词嚟啦。咁如果你想问点解咧，我建议你问一问呢、這个唱嗰个林保怡啊，或者问王喜都得嘅。佢两个关系非比寻常啊！你问佢哋是但一个都，佢哋都会话俾你知嘅。咁啊，你问翻个唱歌同埋嗰啲亲密好友啊，咁就呢、這个我唔系好想答你。跟住我话最尾有一条有人问，诶佢呢个系俾咗个呢个咩嚟噶？哦，对无货金嘅新手，或者系唔齐卡嘅朋友，储钱储得慢，会唔会推荐打竞技场呢？我自己天梯咧打到15、45咯。佢意思就话竞技场卡比较难组，但系天梯又打唔到上去。其实咧，我又建议，新手啊，一定系玩竞技场嘅。因为我自己都是一个无，我即系我而家亚服呢个 account， 我都是无货 account 嚟嘅，我都浸咗劲耐，我先储到今日有咁多卡嘅。咁我但系我成日捞啲卡咧，基本上每次有新 set 出嚟，我都冇晒钱啊，冇晒尘嘅。咁就个 QQ 就系要 keep 住系咁打竞技场。咁但系呢个系每个新手必经阶段嚟嘅。如果你坚持唔肯货金嘅话，咁但系。你只要我早排做得唔好咧，其实系我开始嘅时候都遇到同样嘅情况嘅。咁唯一嘅方法，我只可以讲就系睇多啲人哋唔同嘅竞技场点样去早排啊，同埋佢哋打嘅时候用啲咩方法去打啊。比如咁讲，例如你嗰间竞技场早排，我都不如反正都你讲到，我有套喺度嘅，叫咩嚟噶？我本身有套，因为呢套好似就需要呢个趴街呢套系。呢度系连呢个改版冇改嘅旧竞技场嚟喎，呢、这个真系呢、这个去送分嘅呢、这个附带。啊，我睇下，我美服嗰个都好似有一场，我哋直接唔跌呢个匹裤牌俾大家睇下。好，抽个靓包先，抽靓包。哇，两个、哦，喂，蚀廿蚊啫 ，OK OK， 会唔会系佢觉得知道呢个旧，所以俾我蚀廿蚊算数？股神，依家好似未过嗰个新手，未过嗰个解牌期啊嘛，中有加沙林同埋中
野性呼喚都爽啊！有加沙輪，頂冇鬼用。咁我求嚟 pick 副啊！咁其實競技場 pick 牌就，我覺得就好簡單。其實你要首先熟悉究竟隻牌，即係即係職業競技場係啲邊隻邊一種職業特別強。即係譬如話呢、這個天梯廢佬，阿媽都唔認得嘅。但其實喺競技場佢唔廢嘅，呢個職業係絕對唔廢。呢份以前曾經是天梯最強的嗰種套牌，但無論是咩情況下，獵人都近乎是最底嗰層嗰幾個競技場職業。即使佢最近有個大修改，係將好多太廢的牌排走咗去，都好，獵人都不是最強的競技場職業嘅。咁好明顯，競技場最強職業咧，以前鬥個人都會話法師啊，但係近排你就 check Winway 嘅話，你會發覺盜賊啦，係應該係盜賊。圣骑同法师或者同埋萨满呢四个系特别高，贼系应该系最好嘅其中一个嘅。咁就如果你知道边个职业系好嘅话，咁梗系最好 pick 最好嗰个啦。因为你而家呢入嚟系赚钱，你唔系入嚟蚀钱噶。咁就我呢度做个 pick 先啦，我应该唔未必打嘅，但系我做个 pick 完先。咁就基本上入到去，你有时候话见到三张卡，你 pick 啲咩咧？咁啊最好唔好拣啲太过冇乜用嘅职业，不如唔好睇咁冇乜用嘅牌啦。比如话血凡、海寇呢啲咁样，净系打武器识有用嘅，其实。除了打武器職之外，是什麼都沒用的，就是112F 白字。其實現在競技場不是全部都是武器職，你聽到剛剛我們說 有法師、都有德魯伊、有少少一部分輸的，不過應該不是很多，但是始終都有些不是玩武器職業。其實血凡海套就不是很強，就算你 pick 到對面都未必有選武器的嘛，即對面都未必選到，他們想選都選不到。所以這些太過 situational 的牌我們就不會 keep， 因為它的強度不夠。乌城河潜伏者其实 OK 嘅，喺竞技场嚟讲算系一张唔错牌。天梯嚟讲，我哋觉得佢好废，因为大部分都觉得我放咗张牌之后，根本咧六三三死硬嘅，即系会俾人呕翻只嘢出嚟。咁其实等于六三三做嗰个拖时间嘅闷棍嘅动作，但系六蚊嘅闷棍，咁其实一啲用都冇。即系当然唔系话 exactly 闷棍嘅，因为有时你耍只十蚊嘅怪，咁如果你要闷棍嘅，可以用翻十蚊出噶。咁但系。佢耍只六蚊嘅怪咧，即系耍只三三嘅怪，可能佢用两蚊嘅寒冰箭杀到，所以其实有时仲废咗闷棍。即系呢张牌嘅效果其实真系唔系好强。咁就竞技场就个好处就系博对面冇得解啦。咁但系即使系咁，个 value 太细啦，咁通常都系 pick 翻啲个体质叫 OK 啦。七七五其实个 step 唔系好嘅，但系尚算可以接受嘅范围，因为唔系话太差。你调翻转睇就佢系一个掉落去之后肯定可以打三百七到嘅一张怪，咁其实就唔系话太废。咁呢三张都唔好嘅。食尸鬼我哋通常系话三蚊比较劣质心啊，三蚊系放嗰啲三三四啊，蒸汽坦克嗰类啊，你顶食尸鬼顶人哋，即系等于送头嘅，咁其实冇乜用。跟住展览厅魔术师，唉，呢、這个效点解我唔要？即系如果五四四呢个成日我梗要苍蓝龙啦，我都唔知道我会 pick 到野兽 ，pick 到龙类 ，pick 到异人，咁呢啲都系早期要比较废嘅牌，咁我哋通常都唔会考虑。咁呢个古拉巴托狂战士都唔系劲噶啦，其实个成日等于乌龟，咁啊有个。叫 OK 的效果啦，即系通常都不会一下打死你嘅，咁就当系一只五攻，但系唔系即时发到五攻效果嘅一张鬼，所以其实呢张牌都唔算强，但系就通常三张拣最劲嗰张冇计嘅。咁呢三张牌咁其实唔使我多说噶，咁科学家铲到冇秘密嘅，咁接出嚟做乜鬼？放二二喺度，唉，喺度扮自己有料，其实根本就冇乜都冇，咁啊，梗系唔 pick 呢个扭曲狼人呢张牌唔算废嘅，咁但系。通常两废，我哋会想 pick 翻啲系可能三二嘅 set 啦，因为唔需要攞个前棚。通常攞前棚就系、是、我哋希望两废嘅 trade 啲大啲费用嘅怪，比如话可能 trade 三蚊啊，可能系 trade 四蚊，有时有时间中会 trade 四蚊嘅。咁所以呢啲狼人咧，其实个效果就似压一枪想用个 value 嚟赚去打死啲三蚊噶，加埋你把刀啊。咁就系、是、佢唔理想地方在於有可能會中薩滿 AOE 啦，有可能會中賊嘅 friend 啦，有可能中法師嘅飛彈啦。咁就同埋有即係經濟上好多人 pick 炸彈客啊。咁所以攞狼人唔算係最 top tier 嘅兩廢。咁但係呢張一廢就真係冇得講啦。呢張真係一蚊抽一張，然之後仲有一喺 body 喺場面，咁基本上真係超強嘅。咁呢三張牌，呢張我哋雖然有補血啦，賊嘅咯，哇你諗嚟，但係一定唔夠股東補得多啊。咁所以先唔考慮呢、這個啊。咁呢兩張揀邊張咧？通常咧，一副競技場，我哋唔知道我哋 pick 幾多個法術啦。咁其實我哋好少一開頭就知道自己會 pick 到好多低費法術嘅。咁如果你 pick 咗呢個咧，其實同一隻一二一冇乜分別嘅。就算佢放咗一個法術左右，都係一二二，仲要你係刻意去 combo 嘅。咁其實個效果唔係咁好。咁通常補翻啲簡單少少就算數。
咁呢三個啊，隱蔽我哋通常唔考慮，因為未必有交幾深啦，而且有用有啊，未必抽到啦。咁所以 combo 香嘅其實通常都唔好揀 combo 嘅嘢。咁就戰敲有冇龍啊？咁我哋見唔到只有龍啦、啊。咁就雖然佢係強嘅，咁但係骨位中位明顯係一隻比較優質嘅兩塊生物啦，因為佢有時係一二三三。咁就我自己比較 prefer 係揀啲合理，即係例如呢張激勵效果，我係唔需要話開到效果先睇到兩塊合理嘅卡，可能就咁披落台面，其實已經有用嘅。咁所以二三二可以 check 到順馬龍啊 ，check 到其他二三，即基本上 check 全部兩塊內戰嘅所有嘢。咁其實已經本身夠強，再加上佢個激勵效果就一個額外嘅 bonus 啦。咁就聽完如果 con 出去，然之後效合對面解唔到嘅，你可以翻刀幫佢 buff 攻，然之後用嗰一翻嗰一刀可能可以 box 死其他嘢咁樣。咁就會慢慢加大 value。咁通常就揀啲比較合理嘅兩塊生物啦。咁呢三張，哇無毒無醫咧，簡直係廢中廢。當然佢唔係最廢嘅一廢嚟嘅。咁但係點解我哋話佢唔勁嘅就因，比如話對比呢啲咁嘅苦難海賊，哇呢啲真係爭好遠。你一廢放張牌落去，一廢免費抽一張之餘，仲要係有一 body 可以 trade 怪啦。咁一二一其實除咗個補血，緊有啲咩值得你補嘅咧？有時經氣場咧就唔會有好多好優質嘅生物俾你慢慢 temple 補人哋血嘅。如果你補到 keep 住補到嘅話，其實代表你本身贏人好多。你 trade 完啲怪，跟住你怪唔使死，之後仲可以補血。哇咁其實已經係拉大優勢拉得好犀利嘅，咁你再落呢啲其實即係加大優勢，但係唔會係話 extend 你嘅勢力去到好大，因為佢始終係一二一啦。咁前期你唔會想 keep 佢起手啦，後期抽到你想喊啦，咁但通常唔會考慮。四三三聖盾麻麻地嘅，都係伐木機嘅爭十條街嘅版本啦。因為個聖盾俾人拼一拼一個，俾賊打到有個，俾聖騎撞一撞有個，咁太多係破聖盾呢個 game 打到太容易啦。咁所以四三三唔係一個好好嘅 set 啦。如果是443的话，其实它的效果可能好像伐木机，但都还是差伐木机一点，所以都不是最强。鬼人骑士差不多是五块比较优质的生物，可能只能输给五六那只竞技场之王，叫竞技场斗士，那些 Pit Fighter， 即是五六白纸那张，可能只能输给那张牌。但是有个好处就是它不吃变样，不吃火球，所以一定是 keep 这个。这三个基本上呢，如果你唔同地方出現咧，你會 pick 下三張嘅，因為一廢差最強啦，盜殺最強一廢就一定係呢、這個，冇其他一廢勁過佢。盜墓者應該係全 game 四廢最強嘅其中一個生物啦，應該唔係淨係盜殺入邊嘅，係全 game 入邊都覺得呢張牌好強，因為呢張牌係一張三五四嚟，如果你計翻個 con 嘅話，咁就好離譜嘅 stat 啦。見親都想 pick 噶啦，冇得揀。冠軍最強嘅 removal 啦，所以呢三張牌每一張我哋都想 keep 嘅，咁就廿一點樣揀呢？通常就呢、這個 moment 我哋未睇到自己副牌係玩快攻啊，定係玩後期。但我哋有比較多嘅五啦，咁就唔肯定自己係咪一定係玩後期嘅。咁經紀場有時咧，如果你決定打 value， 即係打到後期，慢慢同人哋 top deck 睇下邊個副牌大，或者係用你嘅手牌優勢慢慢打死人嘅時候咧，冠軍就係一張唔係太好嘅牌，就係、是、佢只係賺當時嘅長優，但係賺唔到手牌優勢，因為你只係將對面一張放落嚟牌放翻去上手牌嘅，咁其實就冇賺到牌嘅，反而你蝕咗張牌。如果你計手牌優勢嚟講啊，咁所以呢張牌係好強嘅 tempo 啊，但係唔係一張好強嘅 value 卡嚟嘅。我哋而家暫時睇唔到副牌係打 tempo 啊，定係打 value。咁但我就好肯定，無論打 tempo 定打 value 咧，盜墓者都係最強嘅四廢，所以一定揀盜墓者。啱啱講過啦，呢張唔係好強啊。藍腮攞嚟當一個後手嘅一個一換一嘅手段啦，就係、是、兩廢你當一個廢啲嘅寒冰戰啦，咁就可以combo士官，但係而家士官 nerf 咗啦，我唔知佢有冇用啦。combo冷血啦，但係我唔睇到自己會唔會 pick 冷血，有未必 pick 啦。咁就毫無疑問啦，咁迪菲亞頭目就差唔多係最強兩塊之一啦，因為佢嘅 stat 係四三啦，總 stat 係四三啦。就算打法師佢嘅拼佢比較拼拼死二一都好啊，咁佢仲係二二嚟，仲係殺對面一個 temple 啊，咁所以呢張牌好強，一定 pick 呢、這個。啱啱講冷血啦，咁我哋冇 pick 到藍腮，所以都唔考慮嘅。咁教海宗師同血色十字軍都唔錯嘅，三蚊嚟講十字軍算係一個唔錯嘅 stat 啦，因為其實三蚊嘅生物最強嘅應該係蒸汽坦克啦，我覺得做乜勁啲啊？可能我哋四四會打錯人嘅巨魔啦，嗰個都唔錯嘅。咁就除咗打嗰啲比較弱即係比較劣勢之外，其實十字軍打好多都比較強，因為喺打好多三廢嚟三三嘅情況下，可以做到一換一之餘，仲可以有三蚊企翻場面。如果對面係法師嘅話，佢都要嘥翻兩個兵嚟拼翻佢，咁所以你就會賺到個 temple 嘅 value。咁但係甲骨宗師就～喺呢副我而家唔肯定之後會點 pick 啊，但係我就咁睇我上面呢三張咧就比較細嘅怪，咁我就好想攞嚟賺個抽牌 value。咁所以呢兩張都合理嘅，因為而家暫時我未有，可能呢張當一張抽牌啦。咁但係喺咁早情況下，我覺得
如果賊仔想喺競技場贏人嘅，通常都係靠人 tempo。咁我就如果俾我揀嘅話，我都會想揀教佢中指算，因為我想我啲手牌 refluffy， 因為我唔想以阿加基森嚟幫我抽牌。不如呢個情況，我一張法術都冇嘅，我一定唔會揀佢嘅。咁呢兩張咧都係廢中廢嚟嘅，即係一張就送人抽牌啦，即係無啦幫人抽牌，但係你自己嘥咗三個 mana 嚟幫對面抽牌啦，你嘅代價就係嘥三 mana， 你台面都係二嘅餘人。咁三蚊二二有冇用咧？係冇 X 用嘅，因為三蚊二二兩蚊二二都夠廢嘅，仲要三蚊二二。咁其實就真係好差嘅一張牌啦。咁唯一賺嘅地方就係佢喺一副快攻嚟講可以幫你保守牌，就但係你真係要做到自己副牌係好快好快，前期打爆人咁樣。但我而家暫時未睇到自己副牌做呢樣嘢。吞食者唔勁嘅，咁但係唉博打傻仔啦，真係除咗講呢個冇啦。咁啊呢個呢兩張牌啊呢張廢中廢啦，其實唔使考慮封路啊。誒望落好似好勁咁，但係七五五呢個實在太廢啦。不如話打六蚊都打唔贏嘅，咁你有乜用啊？七蚊先放。四四二，抽張牌寧願擺伐木機啦，咁所以 Temple 就係競技場嘅一切，咁我就唔考慮揀團結者。食完巨魔六塊最強生物啦，中立嘅話，即係唔計外因血體嗰啲咧，即係講白紙咁一定最強，咁定揀食完巨魔。藏寶海灣海保鏢，咁呢個就係講個寄生與何生兩嘅故仔啦。咁有隻四蚊五四咧，就係佢後期喺呢個銀白聯出咗隻四五四嘅，一模一樣效果，四五四白紙冇任何特質，都係有嘲諷。咁就唔知點解呢張嘢可以五蚊啦，咁睇佢樣衰衰啊，知道戇居嚟嘅，咁就即係見到都唔使揀呢張啊。咁戰爭魔杖呢個牌唔廢嘅，其實 OK 嘅。就你個牌如果後期唔夠多嘅話，其實可以考慮佢嘅。即係佢唔係話佢當然係一張超級弱化多粒多粒bomb啦，因為冇兩粒半bot。咁但係七七七睇見嘅場唔算話太差。算是一個合理的 stat。 咁如果你冇其他 pick 嘅時候，即係冇其他後費嘅後期嘅時候，可以揀佢。咁但係海賊咧喺賺 temple 嚟講賺得太大，因為佢係一張三蚊都可以當係一把毒藥咁樣，即係半把毒藥咁上。咁其實就仲要賺咗二一台面。咁其實通常我哋都會揀海賊。咁呢度無論啲劍差唔多係有見過最廢嘅一張三蚊啦。咁就通常都唔考慮，因為幫人抽牌慘過食屎，同啱啱嘅三二二先組。懶嗰神也差不多，即都是慘我食屎嗰啲牌嚟嘅。感染嘅牛頭人，咁我之前都應該有可能有講過啊，唔知道講得詳唔詳細啊。我對呢張牌嘅睇法咧，就係佢一張四蚊二三，第一陣咪坦，然之後喺對面 level 嚟嘅時候，即係對面可以致命你打死嘅時候咧，佢有一張二三；喺對面唔致命嘅時候咧，佢有一張二五嘅坦，因為佢下面嗰條弓，即係嗰條二二咧，得兩弓嘅啫嘛。咁就你又加埋有五個。defense 有五個防去俾人打死嘅，咁所以你一隻二五嘅坦啦，咁佢有個死星咧，我就唔明個用處係乜嘅，除咗 combo end off 之外，咁所以佢呢張牌敗花咧係費個心金嘅，因為心金除咗係一張三五實在嗰五度可能係坦之外咧，如果攻係多你一攻嘅，咁所以呢張牌對埋一齊就唔使揀人揀心金啦。垃圾啦，呢張啱啱講個封路幾廢啦，咁就都係垃圾，即係唔使去睇，基本封路嗰啲牌都可以當睇唔到，除咗三五嗰張。二三二太離譜之外，因為嗰張嘢唔知 lost 係冇乜扣到啊，但係仲係二三二嘅戇居居。咁啲小滿特務兵啦，係呢個温德索爾元帥嘅樣嚟嘅，但係唔知點解嚟到老石就變咗個步兵啦。咁其實魔煞入邊，如果識佢就知道啊，佢係一個打奧利希亞大英雄啦，所以佢死咗嘅。咁就悲劇嘅故事啦。咁啊，命中教唔係好強啊，咁但係二二照劈啦，冇計。因為叫三張廢紙入邊揾張叫 OK 嘅。咁呢個啊。呢、這個真係四三二照零五，即係照個副統兵出嚟嘅。咁但係喺 Rail 上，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呢張牌，因為喺四蚊嚟講，佢就係一個賺 Temple， 但係佢嘅 Rail 係比較窄，即係唔係比較強嘅。咁我呢副牌暫時又冇任何一個 combo， 佢 combo 呢個野獸龍同魚人。咁但係啲先嚟講，我覺得三三三係勁過三三三二加零五，四三二加零五，所以我都係揀翻呢個。咁呢個啱啱講過有幾強咧？呢張牌小地遇行者咧就一隻 exactly 廢過 Belcher， 即係小弟嗰只，總之就係俾人 ban 咗 NS 嗰只三三五坦啦，五廢嗰只七三一一二嗰只 exactly 廢，完全廢咗嗰個樣嗰、那個 version 嘅一張坦啦。通常都唔考慮嘅。咁符文彈啦，宇宙最廢嘅卡啦，係咪宇宙最廢？應該唔係最廢嘅，但係要 combo 先玩到嘅卡啦。咁就係競技場就記得 combo 卡最好唔好揀咁多。咁就啱啱頭目啦。咁呢三張，我哋睇下我哋有幾多張機械先啊？一張機械，兩張機械，三張機械 ，OK。咁個三張機械咧，其實呢張星星咧都唔可以合理化咗佢，因為始終機械太少啊。
咁如果你 pick 呢啲四三四单卡，如果你抽唔到机械嘅情况下咧，佢就一张四三四，即系废啲嘅一张三，即系三蚊版嘅蒸汽坦克，但系俾咗四蚊，咁所以其实都唔系好强，咁一定减翻鬼人骑士嘅。咁啱啱讲过啦，二二废到屎咁啦，呢、這个五四四废到屎咁啦，咁呢个唯一一个开到效果，同埋个效果唔系好差嘅，咁啊照 pick 佢啦。通常咧拆就唔好谂咁多后期嘅嘢，反而系中期你要打得比较靓啲。加上我呢副牌三蚊太缺啦，咁就百分之有长官一定 pick 啲 pick。副牌我睇唔到有法术啦，咁呢张就 rest in peace 啦。呢张牌我同呢张同收工精灵相比就，我觉得系个 stat 咧就差唔多啦。咁呢个就要变七蚊开嘅一个不断 refill 嘅侍从啦。咁但系我用过无数次就唔觉得武兵官系强，反而系一张好拖后腿，即系好嘥你时间去为咗赚嗰二侍从系咁喺度无聊咁英雄技。加上贼本身就唔系一个系咁想咁英雄技，比如话我开咗个海贼加工啦，又或者系个四四喺边度啊？呢个加完把武器两攻之后，你唔会想放张加完把武器之后，你会想转把刀跟住赚二上手啊？咁你呢啲真系拖后腿嘅，即系拣系陀衰家啦。咁就最好唔好拣啦，尤其贼真系唔好拣。咁新风精灵照 pick 啦，虽然冇我哋应该开唔到个效，但系冇问题嘅。呢张牌咧真系唔劲嘅。咁就虽然佢有到三二死星赚一张卡，咁但系嗰张卡唔系太劲，因为三蚊嘅刺剑战斧即系英国公啦。咁但系要咁迂回放喺三三二死完之后抽翻英国公太废啦。咁啊呢两张拣一张啦。愚人喺一副快攻牌嚟讲，我好想继续 pick 嘅。咁但系黑铁矮人实在太强啦，咁所以我都焗住 pick 黑铁矮人，因为真系太强。咁呢几张基本上石夫、石像鬼屎一样啦，唔考虑拣佢嘅。咁就机械有龙唔错啦。咁但系相比骷髅海贼冇可能可以对比到佢。咁所以你 pick 卡嘅时候咧，其实你基本上可以去谂呢张卡究竟个价值系几多。即系例如如果你见到啲牌，哇，可能系。呢牌啱啱，比如话呢三张，其实我哋完全谂都唔使谂，跟住其实你一望望到边卡最劲啊！你真系超晒班啊！呢张嘢，你睇佢九蚊九叉呢个石已经系完美无瑕，仲加多个火元素九蚊版嘅效果，打四度，真系机器场最紧要系咩？就系个 tempo， 就系你前期压人哋压得几大。呢张牌唔止系一张好劲嘅后期卡，仲可以加大自己嘅 tempo， 咁所以喺节奏上嚟讲系超级强啊！咁呢两张卡，呢张牌就废 ，except 废咗炸鸡嘅垃圾啦。呢张。呢张我唔知佢做乜啊！一攻真系太废啊！即系一七呢个石咧，你俾人打死咗之后，对面仲要未，即系可能对面放只四四咁样，同你撞两下，佢仲系四二，但系已经死咗。咁喺四废嚟讲，佢真系太弱啦！即系盗墓者又系咁，即系咁样完美出去，雪人又系完美出去，伐木机又完美出去。咁所以呢张牌太弱啦，咁一定系拣最强嘅。所以其实三蚊牌咧，有时咧唔系个 option 都好复杂。通常你可以自己去判断就系边张牌系。最強嘅咧，比如話呢啲隱蔽，哇天梯好勁喎！但係經濟上啱啱講過，唔係玩 combo 啊嘛，係實際上在講卡有冇辦法打到佢原本應有嘅 value 先。哇，船艦主炮 combo 好勁喎，多冇海盜啊！哇，一隻、兩隻、三隻，哇你見到啊，都覺得興奮啦、啊，係咪先？有三隻海盜仲要平嘅喎，咁呢張牌好明顯就係你應該要 pick 嘅，因為你有 combo 呢啲係雖然唔係話唔好盡量唔好 pick combo 卡，但你既然呢啲係本身嘅 pick 咗，咁你梗係唔介意 pick 落去，因為二三唔係一個廢嘅 stat 啦，你就咁放出去唔會蝕啦。咁呢張下牌係廢啊嘛，呢張牌我哋叫 set tempo 嘅，雖然四五個石係勁，但係如果你俾人打死咗之後會塞翻去上手咯。咁我啱啱講過打競技場最緊要係個場要壓制人哋，尤其拆啊，好明顯嘅，一定要壓人哋個場壓住你打，因為佢到後期咧個 hero power 就唔係好強，但係前期嘅時候或者中期嘅時候咧，拆嘅 hero power 等於一個 hero power 等於四個 mana， 比如話法師如果需要 turn two 同 turn four 各撳一次火球嘅話咧，拆仔 turn two 翻一次刀仔就可以做到 turn two 同 turn four 撳嘅火球效果，除咗蝕咗啲血之外。而打聖騎嘅時候咧，係好明顯一個 kill power， 即係翻一把刀等於打少兩隻兵仔。咁所以拆喺中期搶場同前期搶場咧，個英雄技係最強嘅。咁所以我哋一定係諗辦法令到副牌咧係盡量喺前面打死人打快啲。咁所以船艦主炮係 obvious 一個好 strong 嘅 pick 嚟嘅。咁暗閃啦，我睇唔到副牌點解叫暗閃啦，我真係可能補血啦，補兩下，插秘密插兩次，呢個唔係好 make sense 啊！暗閃可以。连 call 完只地方头目之后收翻地方头目上嚟再放只二一啦，咁就零蚊放二一，但系都唔系一个劲嘅 pay 嚟嘅。加公司我哋 pick 过一张啦，同埋我哋而家好多小型生物咧，其实宗师个效果系唔错嘅，因为有一张、两张、三张、四张、五张、六张、七张啦，咁就比较啲细型怪，加埋呢张又可以生仔啦，我攞好小型嘅怪。但系即使我哋讲话有呢啲小型怪，但系我哋系咪真系叫多咧？绝对唔系，因为其实数落去真系得唔够十只嘅。咁所以如果再 pick 咗教公司，有时就好卡。咁我宁愿拣一七六八就比较实在实在嘅 stat。我系等后期嗰、那个，呢张净系打头，我哋唔考虑啦，因为长休系一切。加啲松毛骑兵，
貌其實兵買兵算唔錯啦，睇你副牌夠大嘅時候，但係呢副牌絕對唔算大咁多一費，咁所以pick 嘅時候，我哋睇下副牌究竟合唔合理啦，係咪有 combo 做到啦，或者係佢呢度啲戰啲翻牌，即係我哋啲叫Jaws 人，即係同人哋拼點啊。咁拼點嘅時候，我哋要睇下究竟喂副牌係咪真係大個人嘅咧？如果副牌唔係大個人嘅，咁其實拼點牌通常都唔會考慮嘅。咁啊，揀咗張頭目啦，冇計嘅。八八其實唔算廢嘅，因為得到依個波估數得八八啦。咁其實唔係話差嘅。咁但係係咪強咧？絕對唔係強，因為八八嚟個八蚊有太多太勁嘅嘢啦，即係傳説任何一隻八蚊都勁過你。咁其實就如果你 pick 嗰張唔係傳説，然之後揀張八咧，其實就未必可以收到你 exactly 諗嗰個效果。因為你呢啲效果我哋叫傳説效果，因為又搶 tempo 又可以壓場。但呢啲唔係，呢啲淨係就咩八八企上場，其實冇乜意思。咁所以就當你冇其他後期嘅時候可以考慮佢啦。但我哋而家後期唔算話少啦，已經有三隻，呢三隻叫比較大啦。其實全部都係後期嚟嘅。咁其實四隻後期啦，跟住有啲中期唔錯嘅生物。咁就未必一定要 pick 佢啦。咁弓箭手定係叉子咧？咁就雖然我講過叉子唔係好強啦，咁但係我而家三蚊太少，即係少得太離譜。咁加上我啲係 buff 武器嘢啦，咁話唔定我就算叉子抽上手之後都可以用海叉啦，用呢啲嚟 buff 到把叉子變五攻嘅。咁又唔算話太差，弓箭手係 OK 嘅，依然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加埋我有教公司，其實佢有加分嘅。咁但係都未必夠叉子 value 細，但係因為我始終三蚊太少，咁焗住 pick 三蚊。呢三张我都想 pick 嘅。无师应该先唔考虑，因为我冇 buff 嘅卡。咁关到系磨刀油啊，定系银白？因为呢副牌好明显一定要打快攻啊。而我每日头目咧都希望可以用银白侍从呢一费咧嚟帮我 combo 到做二少二一嘅。咁所以银白侍从其实系绝对唔错嘅 option 啦。但系磨刀油都唔差嘅，因为磨刀油系一个 OK。嘅一個四蚊武器啦，當然要 combo， 而且可以打快，即係喺打快上嚟講，其實就前面如果你壓到少少長優，即係用磨刀油咧，可以好快搶到好多心口嘅度數。咁其實磨刀油唔算太差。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副牌一廢咧係比較緊要啲，因為我想 combo 到頭目，呢個真係最重要嘅就係我三個頭目如果 combo 到，其實我前面優勢太大。咁所以我想 keep pick 翻啲一廢，可以幫助 combo 到一廢啊。隱蔽出咗十幾次，唔知點解可以，咁就永遠都唔考慮嘅。唔係，都唔考慮，有時會考慮啦。如果計兩張太廢，計兩張仲廢過隱蔽嘅時候，咁暗閃啦，都唔係一張強嘅嘢。咁暗閃大家絕對係一張勁嘅三蚊啦。咁我數咗 pick 噶啦。咁最後呢三張，有冇啲咩沉默自己呢？係冇嘅，隻隻嘢都冇乜好沉默噶。沉默自己係負效果，而唔係正效果添，反而咁所以呢張嘢係陀衰家啦，冇鬼用啊！控制秘密嘅時候加一加，我鬼有秘密咩，大佬？呢、這個咧就～摧毀秘密就唔偷秘密過嚟，咁 combo 唔到啊！咁啊，唯有揀張叫做 stat 唔錯啦。咁但係五塊六六其實真係好好嘅。咁就算有機會打錯都好啊。咁但係佢個 stat 始終都係比較強嘅一類啊。咁所以基本上都可以 pick 嘅。咁就 pick 牌大約就係跟住呢個方向嚟 pick 咯，就係你 pick 一啲有可能係你第一觀感覺得嗰張牌係比較多價值嘅。搶聽部好用嘅，其實嗰張牌通常都啱嘅。其實唔使去認真去思考太多。有啲人就好中意喺一啲地方係咁轉牛角尖，覺得啊呢張牌好強，跟住見人見到哇第一眼見到哇貝斯好勁啊，跟住之後下一秒覺得啊毒藥都唔差喎，跟住就諗貝斯勁啲，毒藥勁啲咧。咁其實有時你第一觀感覺得嗰張牌最強咧，其實嗰張牌係最勁嘅。貝斯一定係贏過毒藥好多啊，因為毒藥係一張三蚊嘅解牌，貝斯係一張零蚊嘅解牌嚟。咁其實完全唔係一個同級嘅比較嚟。其實好多時候都係第一觀感嗰張牌你覺得強嘅咧，其實嗰張牌通常都啱。反而成日都咁。反而嗰啲牌咧，你覺得佢廢，你唔好越望越覺得佢好似有啲用喎，有啲 combo 喎。咁嗰啲牌通常都係會點一條死路俾你，因為嗰啲 combo 永遠都喺競技場 work 唔到啊。咁就呢個係我嘅 pick 啦。咁大家想睇，其實大家想睇競技場一定翻打天梯嘅。嗱，我做我少少嘅投票啊。如果想睇競技場嘅，你要打我一；想翻打天梯嘅，打我二啊。睇下我哋最尾幾多人想睇競技場，定係想睇呢個天梯。我哋俾一分钟时间，即系一定系二，一系竞技场，二系翻嚟打天梯，咁多一嘅，一有啲人拣三，咩三嚟啊？乜嘢三？顶你，竟然有三，我真数唔到啊，大佬，睇先，好似差唔多咯，点算咧？一哇好啊都日，哇有一有啲一二二一一二二都想点样？想点样啊？
呢、這个2111，哇！你班友啊，真系仲有个填四添，真系玩嘢。咁但系就眼睇好似 ，wow 啊，好啦，公平起见 ，wow， 监制，监制，监制去咗厕所，监制去咗厕所添，做唔到 wow 啦，我凭感觉，感觉系一多啲嘅，真系。啊、好啦，反正都劈完啦，一啦，打场先，好打场先，好打场打场。咁啊，基本上细佬虽然唔系一个竞技场嘅专家，咁但系我啲牌都系竞技场打翻嚟嘅，可以叫算半个专家啦。咁就呢副牌，我自己望一望，我觉得十二胜一啲问题都冇，真系未见过一副咁好嘅牌。虽然冇传说，但系个前面曲线咁样。咁鬼细打轮趴街都唔系问题，即系 turn five 分胜负就系讲我喺呢副牌嘅，前面已经打到人哋片甲不留，我都唔知佢后期点样顶落去。首先我哋后期唔系好劲，你睇下我哋，哇！你睇呢个咪机械，呢个咪机，哇！你副系一二三四，黐孖筋。天孖筋嘅，点输啊？即系教教我，点输啊？咁虽然咧呢个咧，同埋呢个啦，好明显系好啲嘅，即系喺 chain 嘅一嘅情况好啲啦。咁但系点解我都要照 pay 呢个咧？个原因系我咧连击咧，如果要做嘅话，去到 turn four 先做。咁但系我又好想 pay 盗墓者，加上我副牌有三张呢个啊，其实我又唔愁我自己做唔到一个更加好嘅连击嘅，咁所以我就拣 pay 呢个先。呢度谂啦，如果我放二三系最大 counter 啦，如果真系放二三，我唯有用而家都敢死佢啦。如果放二三啊，如果放三二，我免费撞佢啦。如果放拼嚟拼二一咧，咁我放二三佢撞咗佢啦，或者放三二撞咗佢啦。惊住咁嘥啊，老友！哇，打两度，好惊，头坚坚喎。都撞硬噶。关键系我哋放边个好啲咧？如果我呢度去放三，去放啲三四嘅话就呢、這个太差，咁我放住呢个先。反正呢个可以留嚟 combo 啲海盗，虽然我而家暂时未抽到啊。输死你我，你傻嘅你真系，点会输啊？你嗌佢抽牌啊？见到见到，知咩叫拱手让人？呢、這个我哋火兵追，将啲最快摆中间先噶。阵间我哋 keep 住啊，最快摆中间，呢个摆最摆右边啦，可能。呢个一二三四五六，点样输？咁嘅曲线，唉，真系独孤求败啊！你系个飞弹，你系 turn four， 就系杀我一只粮废。你系我 turn four，turn four 我最劲嗰个屁。你见到啊？佢杀埋呢只，我 call 六添啊！点样输？一系 turn 七做消位，冇 turn 七啦，系嘛 ？turn 七之前得翻嗱，我同你赌 ，turn 七之前佢得翻八血，啊，数唔数啊 ？turn 七之前佢得翻八血，我话即系个位数字嘅血量啊，唔好系 set 嚟八，个位数字嘅血量，同你赌呢样嘢，我肯定呢件事会发生。你见唔到？你见唔到？见唔到？见唔到？嗯？本身可以掉埋啲落街，顶！你见到啊？你要向七？你点解系咪个位数硬？系真系完全系我所料，一定个位数。咁呢个起手真系无坚不摧，根本就。即系从来未惊我会输，你睇佢个样，佢已经想投降啦，见到，你睇佢个样几无奈，我系佢我投咗降添，点打啊大佬？点样打？即系完全睇唔到有胜利可能性，你见到啊？嗱，已经唔系败血添，原来我俾低咗自己七滴血得翻，嗱，喺度放巨人，佢连笑都冇得笑，我唔知佢可以做乜，即系有啲咩可以咁样 SM 对手就系，哇，你劈唔劈埋我咧？
如果你劈咗，劈咗唔影響結局，因為任何一隻怪 survive 到，我打佢唔死。如果兩隻怪 survive 到嘅話，就係咪都死？咁唔使搞。五四四招 A O E 點冇啲咁嘅嘢？有都幾麻煩嘅，有咗要全 trade 佢，跟住留隻五四咯，留隻五四喺場面咯。呢度睇下有冇寒冰戰啦，寒冰戰冰呢個咯要坦，冇理由噶，有坦嘅咩？無啦啦又玩完嘅喎，寒冰戰逼邊個都死，兩塊又上唔到秘密。Well play 啊，日落保衛者，日落保衛者點打？日落保衛者都死，冇啊！呢把燒毀一啲用都冇，拆就係咁樣，無堅不摧。嚇鬼咩，大佬？五塊如果真係出咗隻咁嘅，咁一彈都冇事嘅噃。公平咩？梗係公平啦！呕心拎佢砌出嚟嘅嘛，所以你话竞技场几咁易打，十二星不是梦根本从来都，你一铺打几多分钟，啱啱我铺好似两分钟定唔知三分钟已经片低对手，就系咁样玩，总之最嗱，所以竞技场劈踩有好处嘅就系、是、你咧将个曲线架低啲啊，通常都打到人前面，即系你好老实嘅，天下武功唯快不破系真，打快。对面根本连还手都唔切，就算佢后期有几强都好都冇用，因为 pick 大，即系 pick 啲有价值嘅牌系比较难，即系要 pick 啲多传说啊，多后期嗰啲系比较难。但你要 pick 啲细嘅卡咧 ，temple 抢人其实唔系好难嘅。咁秘密黑石者好吸引啦，如果佢有嘅话。咁但系我哋前面嘅 cut 唔系话太靓，如果呢度多值一嘅，我应该零秒 keep 咗佢。但系呢张嘢，如果但我唔知佢有冇落秘密，如果佢冇落秘密嘅，我 keep 咗成个弱智咁，佢成个智障，我唔想做智障儿，都系唔 keep， 都系唔好 keep 啦。我谂唔 keep 嘅话，反而变智障儿，唔 keep 阵间对面放对面真系放个秘密，我就真系变智障儿。你见到啊？二三四五，咁你知而家正抽我张要乜噶？大家明白？一问佢讲，咁就呢度唔会想 con 呢只出，因为主炮其实唔系好劲。喺 combo 唔到任何嘢情況下，過嚟撈過啦。咁我哋會想放骨位啊，即就逼佢一定要做交換。如果佢唔交換咧，我哋就翻到可以就咁 chase 走佢嘅。如果我哋放主炮咧，佢就可以用拼加呢個撞，咁後仲都係要翻到，咁其實就好蝕嘅。咁所以就咁樣打就比較冇咁蝕少少。呢個 con 盜墓者就逼佢拼啦，逼佢拼完之後下回合我就翻到上主炮，我諗都 OK 嘅。睇點解？因為我估佢而家應該未有另一隻兩蚊，希望佢冇另一兩蚊。如果另一兩蚊比較煩啲，一三點會一三啊？點睇到十二零啦？雖然我其實呢副牌真係唔係好強，因為有呢啲啊呢。啲比較黐質少少，咁但係還可以。哇！打面啦，快打面，打面，打面，打面。佢咪出咩啊？我好想佢出打白痴喎！如果真係～一掂唔中点算啊？掂唔中都成智障咁样。如果真系掂个三，我真系智障儿咁样，成个白痴咁。如果就咁吹呢个放其他咧，我啲四蚊而家唔系好强，即系我啲四唔系好强，所以都唔 make sense。不如我放呢个啊，撞呢、這个。或者二四咁一啲用都冇，放呢个又就咁俾佢吹，放呢个就咁俾佢吹，我谂都系掟佢啊，吓鬼死，咁就食得有啲多啊，咁我哋都照食啦，呢个就打头先，睇下自己点过冇嚟吹我哋，如果佢唔过嚟吹我哋嘅话，我哋食一个六度啊，虽然食得有啲多啊，但系我哋有五四喺场面啦，佢之后放任我只五废都可以用呢个嚟吹走佢。垫左边，梗系唔垫左边啦。咁佢过嚟吹我哋，咁啱啱劈个刀就冇问题啦，冇食得多余血量。
看冰。喂，我哋有补血喎，咁就唔惊食太多啦。呢个难嘅，呢个真系难。我其实我觉得最好系咁样放添。放呢个都得嘅。如果佢撞我会点咧？就可以冚翻佢食，冚翻佢。如果系火球加冰，我 con 我 con 有咩可以用？我 con 有乜用？我系 con heal boy， 太低能呢个。我 con 呢个先，睇下点样搞。如果系拼撞，拼撞我冇所谓啊。如果佢唔理嘅，我就撞撞食五除啦。即系可能放二加三，落三三不如三二，系啊系啊，落呢个咧不如落喂三二啊，哦系啦，不如落呢、這个，因为都系做诶、不过落三三个好处就系可以吹完佢，仲有只一喺台边逼佢我拼咯，三二就做唔到呢个效果，即系呢个真系废废地嘅，其实呢张啦呢张啦呢张啦呢张牌都系废废地嘅，呢张牌要 work 咧就要佢上边问，希望佢快啲上。你有冇落到？你有冇落？有冇留一留？哇！啊！攞去！唉，攞去，攞去，攞去！哦！咦？即有时都唔可以，唔可以唔承认。有时我觉得自己几智障，因为我啊，即个天妻嘅自然反应，觉得佢系镜像睇，系房镜像睇，即不得不承认，有时真系几智障啊！咁我哋唔好放呢个出去俾人笑，我哋放啲废啲嘢。啊！对唔住，我错啦。可以上三蚊呢个，冚死佢。跟住四分唔止放物，我决定都系放呢个算。啱啱好似你放冇放咗次序，因为点都要摆喺度。系嗱呢个呢、這个 D I N G F E I F E I 呢个真系觉得好中肯。佢话即系抽水流嚟呃第二个秘密，睇穿你呢、這个真系中肯都中肯。佢嗰个镜像睇，我点会想要啊？梗系流嚟抽复制啦。真系，唉，真系讲得好啊！真系好欣赏你，我连自己都谂唔到。你见唔见啊？嗱，你知道做白痴对面 pick 卡都白痴啲。系我都觉得斗唔到落去，对唔住大佬。啊！做乜鬼啊？哼，冇事发生，继续。咁我哋真汉子一定食嘅。咁而家防一防风暴啦。放少少，啊！你放呢个啦，唔系我呢度有 buff 机械喎，但系 buff 机械有乜 good 用？唉、哎，算啦，放啦，我唔系好需要抽牌，放出去俾佢解，学到嘢，我都学到嘢，即系今日又上呢一课，有时真系自己都学到嘢，明唔明？真系，唔好复仇我啊！No.
每一副十二星嘅牌组咧，都会出啲意外。咁有啲意外咧，系意外就人为嘅，有时就真系。咁啱啱嗰啲咧，就有少少人为因素。咁就啊哈！我哋今日唔玩竞技场字，玩翻天梯先。十分相伴，好叻！你嗰刻偷啱秘密，好似输我一输啊！都系唔好再谂呢啲嘢，越谂越唔开心。玩翻啲开心嘅。真心问，点解会 mistake？ 因为真系有时真系好智障。我嗰刻冇问，即系因为自然反应。啊！佢有镜像，防一防佢先。呢个天梯自然反应，法师上秘密就唔系镜像体，防一防你之后放啲废嘅，再放啲劲嘅，有冇咁嘅感觉？结果我就变咗个智障，对唔住大佬。我都唔系好明白。一抽你知唔知 B 大竞技场金句系咩？我唔知喎。是什么先手中 V 出赢九成，这个梗是啊，但应该不是这些来的，应该不是这些，应该不是那么教育意义的，有些更加教育意义的。雪糕笑话十二零，唉，我听日再打，可能礼拜四再打，不知道打得闲，但大家明白我这十二零真的有一铺不计，那就十二零咯。抽牌 OK， 好，认真啲先。唉，真系成个智障而饮啊！咁我嚟啦，去翻熟悉啲嘅环境，去翻熟悉啲嘅环境啊！啊，依家我知点玩啦。依家咧，佢哋就副牌系冇落镜像睇嘅，我放乜啊放乜？我想点放啊点放？我冇偷秘密嘅。B 大话就系唔好输第三场，真系唔好输嚟，唔好输俾大家睇。呢啲嘢雨过就算啦。可以用我 con 嚟烧人嘅，可以嚟烧两度添。但我有 lover， 我而家想补一补呢只嘢。佢用我一张火球啊，咁就寒冰战嘅话咧，佢啱啱可以撞全杀佢。咁我就希望可以补一补嘅生物秘密，估唔到翻嚟天梯都仲系有秘密啊！咁我就重回，因为唔系大剑师就系乜，好吸引啫。但我又想放呢、這个，我哋试下撞呢个系咩先。唉，差不多，我一放呢个啦 ，mana curve efficient 少少。仲废咗添，翻去三玩晒四七都劲过佢。又系秘密，系啊，边仲有落秘密噶？一失足成千古恨，千祈唔好，千祈唔好以为六蚊嗰只实劲过复活嗰只，大错特错。呢个中风暴会点啊？哇，差唔多冚家富贵咁样，一二三四，系啊，即系全家死咁滞。呢度就风暴咯，风暴加飞弹都系冚家富贵，都系冚家死晒，咁就希望佢冇啦。你惨啊！你整俾人整咗两个火源之界 ，rest in peace 真系。
補下血有乜用？一早應該咁做，唔知點解啱啱抽，因為唔使太咩，唔使夾硬補呢只嘢，我都唔使夾硬 expand 自己嘅台，就咁打，慢慢打。呢個應該 ice ball 嚟嘅，冇事發生。我點解跟你一樣？想點啊？飛彈？哇哦！可以 Tom 加拼殺曬兩個，但我諗呢個係最後一隻掛你嘅補一補佢。我諗唔到火箭師擺落去做乜，算啦。佢用咗兩張比較大 value 嘅卡啦，即係兩張 portal。我而家有辦法解單大怪啊，揀少少嘅火蛇啊，有個 AOE 仔啊，但我而家未係穩陣，因為我抽牌唔夠多。四空法真係死功。仲夠落安東尼嘅咩？一兩張係火球 ，OK。兩張火球，兩張銀龍。看你張咩嚟先？咁呢個話預打靶啦，俾人中火球掟死啊！哇 ，Radio 上有啲書，兩張火球啊，呢個攞嚟殺佢啊！睇個咩先？呢個好緊要。What the？ 我覺得 Force 都緊要過 Ping， 我覺得 Force 都緊要過 Ping。我放呢个落去睇下咩先。啱啱就系点解要放？我忽中要拼就系、是，就算拼俾人 counter spell 咧，我都宁愿冇所谓俾人 counter 算。我宁愿要 force steal force 翻嚟 force 啲怪。哇！呢啲冇乜用嘅要，呢啲冇乜用嘅，可唔可以 force 啲热波啊？安东尼啊！呀！卡巴暗影牧师，诶，唔系先，嘟嘟嘟嘟嘟，呢好似 OK 喎。寒冰掌 ，OK。哇，我只 temple mage 而家，你见到 temple mage 见到咩啊？你觉得边个 temple mage？ 我肯定我啲法术多过佢。哎，冇所谓，随便随便，啊死中我都 OK。啊，Temple Mage 啊，喺边个 Temple 多啲？哇，好似冇乜用喎，因为佢有嗰、那个应该 Ice Block 嚟噶嘛呢、這个，咁呢 Ice Block 嘅话呢啲冇乜用。奥冲。我呢个可以塞落去副牌度，我谂可以就咁塞落去副牌度，因为只要佢秘法智力抽唔到，佢永远场上会多两只怪。我会拣塞一张嘢落去度，我想佢抽呢张牌啊！而家我想佢越慢抽到我张魔典越好，我先塞落去先，因为佢放一只怪咧，我用单卡解呢、這个大把单卡解佢，即系呢啲单卡大把时间解佢。但系反而呢张越早塞落去，佢越早抽有一弯抽 blank， 即系抽一张空白嘅嘢，依家对我嚟讲好紧要。因為我而家我唔想抽 bank， 我想佢抽 bank。我冇發傷嘅，呢個可以攞嚟打面 ，OK 嘅。唔多飛彈，唔想嘥。三張流離普通嚟，耶，冇錯，呢個配唔到啊，不過仲可以配少少。我哋試咗氣化啦 ，OK。嚇？我哋咪真係試咗氣化嘅，應該試咗嘅。試咗氣化，試咗加甲，所以佢呢個一定係 Ice Ball 啦。試埋嗰個法術扭曲者，所以全部試曬，真係 Ice Ball 未試。佢就抽個 blank， 抽我張 blank 嘅。即係呢張嘢我抽翻上手，我又唔係 OK 啊，所以冇所謂。哇，雙魔法術嘅 list OK。
如果下一冇嘢做，我鹽包掟佢頭都得。掟我嚟到琉璃殺啲乜嘢咧？好吸引添，唉，算啦，唔好啊。反正我哋唔掟嘅話，你應該贏硬。只要你解得曬佢之後，呢八張牌我哋就贏硬。所以我哋慢慢打，俾佢抽到魔點添。聽話唔好抽秘法之日啊 ！fuck。啱啱唔鹽爆佢塊面咧，係我哋副牌冇乜嘢，係打到剩低嗰啲傷，所以由佢。開咗只龍萬俾我哋抽嘅，慢慢。啊！我哋等唔到安東尼，就要解解先。OK， 下彎 level。哇，火球，多麼痛！我好想用就咁用個飛彈，即係就咁齋肥個飛彈出嚟算。齋肥個飛彈有個好處係可以撞死一個炎魔做啲爆發，不過算啦，其實冇分別。如果我撞放飛彈射死一個，我可以。啲八六打快打爆頭啊！但係問題係劍都好巧合，都近乎有 level， 因為我有炎爆咁，所以既然佢有 ice block 嘅話，其實我唔需要咁急住。fuck no！ 抽牌，抽牌，抽抽抽抽。哦、我未赢喎，老友。OK， 耶、yeah! 欸！咁佢可能佢偷嗰张牌系废中废嚟，希望哦，可能佢偷，可能佢嗰张菊花柴秘法自力，佢抽两秘法自力手，因为佢仲有一张未用啊嘛，系咪咧？唔系我龙曼抽咗啦嘛，佢一张系搵翻嚟噶嘛，一张系一开波用咯，系仲有一张未用嘅佢。睇換幾多張先？哇！啱啱有個血的教訓係起手流唔流火尖絲有個血的教訓，我決定留一留。真係嗰個真係血的教訓嚟，我以後唔敢。俾個龍戰打到歪頭歪埋，血的教訓啊！真係有時真係唔到你唔話啦，即係呢啲血的教訓，你經歷幾次之後，你知道起手火尖絲有幾重要。正正你望到對面係戰士。呀依家唔係我有血的教訓，佢有血的教訓，你明唔明？你明爭幾遠，大佬？可唔可以食多下嘅？可唔可以食多下嘅？可唔可以食多下嘅？呢個真係佢有斧頭嘅話，呢個位唔會就咁放林海，所以佢而家冇斧頭喺手。佢下回合可能係放白木狂戰士，所以我而家。如果揀過聽後，可唔可以錯咗四個 spell？ 一二三錯唔到四個 spell， 點都，所以我點都要放。多麼痛得你唔耶？點起身流咁大？因為呢副牌個 win condition 就係咁，即只可以咁講。個 win condition 就係咁，因為我前期唔夠人多。如果我副牌有落有落北棍咧，其實好唔同。有落北棍，我個起手。換牌會好唔同 ，smite 咗佢冇乜用 ，smite 佢 heal 自己撞咗佢，唔差 ，smite 頭添，原來 smite 頭 heal 自己撞咗佢，定係就咁 force steal 咧？我留嘅火尖絲喺場面，靠合可以 heal 佢再做 force steal， 我唔 OK 嘅。花椒我哋唔需要做住嘅，因為佢副牌抽啲武器翻嚟有啲用嘅，有啲啦。我哋黑暗精英都有啲用啊。
嗱，嗰只火焰之钥好处系，例如佢考核想放开考唔精英，我可以换咗佢。呢度，哇，系咯 option 喎，全部都好好。咁我哋放住咁样先。得佢搞嚟呢个，如果佢用呢个加呢加一样嘢嚟搞嚟呢个，佢就阵间特权嘅，咁考核火焰烧死翻佢。除非佢有，哦，佢唔搞我呢个 ，OK。呢个可以翻翻火箭士嗰啲用啊冇，好我哋 force steel 加桶，应该唔使 force steel 住，因为呢个会烧，但系我而家即刻烧得到啊，烧死佢咯，有个好处系咁样，但系冇乜用，因为我想搞死你呢个，所以我都系撞呢、這个拼呢个啦，我谂撞呢、這个拼呢、這个 heal 呢、這个，咁我系咪都我应该唔会 force steel 就咁 heal 算，我哋补多越多血越好嘅。重生流嚟，希望可以搏火翻生呢嚿嘢，就唔翻生火箭士。呢只嘢黐孖筋嘅，呢只打呢啲咁嘅嘢，打面的咧黐孖筋嘅。你差唔多你企到一 round 咧，佢哋都唔知点样解。我真系唔知佢而家可以点样，佢冚落去咯，可以。哇，想等咩啊？都系好晕，打面。咁譬如话呢啲咁样啊，佢嘥个可能英雄打击啦，或者嘥一个 whatever 冲锋咁样啦，两个嚟冚我一个，我重新又有机会可以再翻身翻呢只，其实佢真系蚀到合嘅。哇，天空队长应该一定要冚呢、這个，冇得拣嘅，唔系成唔系选择嚟嘅呢个，呢个连选择都谈唔上。你唔嘥三百，等于我每个回合我会自己有个英雄技，或者可能当有个攻速拳咯，每个回合有个攻速拳帮我回紧三至六特权，你根本冇可能唔杀佢。你選擇都談不上嘅，一定要 trade。佢自己投咗，佢明白到呢個邊個先係大佬。牧師啊，啱啱就係最強職業啊！好，爭一鋪又去翻連勝啊！牧師真係戰無不敗。獵人，你話好多啲低黐線獵人，真係黐線嗰啲嘅。盾我哋唔留啦，永遠都唔留盾嘅。呢兩張好吸引，但係我哋知道而家有好多黐線獵人係玩一隻秘密。嗰款，咁所以要點都有啲前期頂一頂，係呢個殺秘密看守者啊，係咪叫秘密看守者？總之一二一嗰只嘢啦，有啲痛嚟殺1334啦。雖然我哋好似冇落哈利遜喎，冇落哈利遜比較敗筆，差唔多你把英國攻，佢把英國攻係你最成冇把最勁嗰樣嘢，戰無不敗，安道恩，聽到都想笑。战无不败安道恩，问你见过未？佢谂紧 call 唔 call 一蚊 ？call 唔 call 一蚊 ？call 唔 call 一蚊？竟然谂 call 唔 call 一蚊？呢个可以开啦，杀动物伙伴就嚟有客嘅，但系有个好处系，如果我而家唔用 smile 嚟杀佢咧，点解我想用想？想想想其实可能如果要卡拿动物伙伴的话，哪个是最好的 counter？ 因为考虑合就算他放零是3-2，我都可能是就咁上盾是好一点的。如果是放2-2呢，都是上盾好一点。那我来拼他算了。没有了，得 smite。因为考虑合我刚刚为什么我突然想痛我先，原因我考虑想做三加一，但有时三加一就算杀一只三面都未必是好过我用大剑士加盾。这个 moment 的话，如果他是 con 3-3呢，那我大剑士加盾好一点。所以如果他放任何动物伙伴呢，我都是这样加好一点。因为 smite 是一点用都没有。即是这个 smite 有没有 smite 下去没什么意思。这个 smite 有点用的，就是他等下如果放哈 master 撞咗我可以 smite 翻佢，但系我问题系如果手牌太靠，双 def 弹平连狮子王呢啲系
打死咧，有時係打獵人最廢嘅卡嚟，因為獅子王你死都死，死完都冇乜用。基本上卡失兩死已經好差，痛你諗辦法濫用咗佢。我痛三三咪三三照一一嗰啲係唔錯嘅選擇嚟。戰無不勝，想點啊？撞我？嚇死我！見到佢啱啱想撞我咁。冇嘢死過喎，賴嘢賴嘢，冇嘢死過喎。神選者點都 trade 到啦，康獅子王點都冇用啦。咁本身已經打得唔死啦，冇意思嘅，夾硬先買入去。除咗防放狗之外，一揸敵。同埋放岸對坑，但我唔該有人放岸對坑，即係嗰張一蚊打到，跟住嘥一個字，我唔該有人放。我留一留呢個啊，下回合應該無論咩情況啫，但係點死都唔死都好啦，應該就咁放女王，因為下回合我想加大自己抽到即係可以生翻女王出嚟嘅機率。咁如果佢咁樣打嘅話，應該係會唔會吹個女王？我覺得咁樣呢個都 OK， 不過算啦，女王先啦。女王佢唔會解我，我明知，不過我想 counter 獅子王。Hello K L M W R Y A N， Hello Hello， 哦 ，trade， 仲要哦，唔打先啊，咁想 trade 翻走嗰只嘢 ，OK， 哇，竟然夠胆 trade，OK，、okay、我真系，佢就算留 con 放动物。呼喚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嚟噶，爭太遠啦，咁樣吹就太蝕啦。Nova 唔錯，知個野獸啊，都唔使夾硬搞佢，佢 Q 下咩呢個我都冇所謂。爭動物呼喚係我最大威脅嘅，咁但係 whatever。多谢。动物呼唤嘅话，我哋应该就系咁样四，跟住痛咗只五四啦 ，smite 嗰只野猪用四色嚟撞佢。冇盐摩洛咩可乐油价一样嘅，认真，因为我以前都系落油价嘅。我唔覺得會就咁俾佢打死，我唔覺得唔需要，我唔覺得唔需要 smite 塊面，我諗唔到理由去 smite 塊面。放狗 Q command Q command 用曬全部 mana， 打到三加十十六度啫嘛，咪死住 ，OK？ 極限十六度，我寧願留個 smite 嚟殺野豬，因為殺野豬又緊要個 smite。放狗想 Q command 全打面，啱啱十五。我要解嗰只嘢 ，OK？ 哇，仲解，仲解真系好远喎，大佬。打流 OK 嘅，打流合理嘅，即系打流系唯一有机会。呢个就咁 AOE 啊，虽然蚀嘅 ，Fast Deal 唔错，抽下放狗唔错 ，Mark How Master，How Master 冇乜用，我就咁 AOE 佢，保自己。呢两个效合攞嚟当放盾，即系当攞嚟。架住放盾，跟住保自己。另一個補血嘅方法，佢呢個如果放群獸有啲麻煩，放群獸真係啲煩。放群獸睇下 trade 唔 trade。放群獸全打面嘅話就有 level 啦，但如果佢放群獸 trade 咗，就有啲麻煩。What the hell？ 點解仲會解？我見到，哦，繼續射箭。冇靈費同卡巴洛咩好，差不多。咦，賭唔到 level 啊？我哋唔賭啦。呢個可以賭 level， 不過唔使啦。野獸呼喚唔係 level 啊 ，Q command 單卡唔係 level， 要野獸 Q command gas 咪仲要平，仲要平嘅野獸。因為我係要三蚊嘅野獸，有啲難。
群兽啦，应该话群兽系咪唔死？群兽应该唔死嘅。哦，唔系喎，投降书一本。牧师，上啊 ！rank 五轻松啊！又系战士，哇！呢个应该唔系小鹿嚟嘅，算啦。呢个一定唔系小鹿嚟。啊，我想留啊，我好想留啊！呢个孖宝，次次留都觉得好爽噶。唔好留啦，由佢啦，扮晒戏啊，扮好 cosplay 呢条友，想入我，不过有冇用嘅，讲真，真系就算有冇用，哇，你嚟咗呢个 hand 啊 ，OK， 嚟咗呢个 hand 嘅话，啱啱我哋换走咗，唔系好事嚟嘅，因为反而系我唔系好需要，我唔系好需要有另一只翻生太多咁样。呵，大剑师，哇！识晒啱啱嗰啲，喂，识晒啱啱嗰啲 Facebook 问题，部机真系顺翻少少。打控制战有啲麻烦。因為我哋唔可以 stand 太大個 bot， 希望佢呢個位咧，佢禁制盾猛殺埋我哋呢只，咁就 OK。咁反而係我最理想個見到嗰種結果。我最理想就係見到一個情況，就係我場面會揾得兩隻怪，呢個係我最理想見到嘅情況。之下就係一個唔合理嘅約先會有辦法啫。蕭 Sam 盾猛啦，應該我斬殺 OK，con 斬殺。哇！呢、這個真係呢、這個 nerf 真係好舒服啊！見到都。你就谂起呢个 con 可能将来换咗嗰只传说翻嚟，你又明争几远？即系有金猴之后，真系争好远。佢呢度位佢应该系冇盾猛，如果唔系佢唔应该咁打。不过当然佢都可以接流嘅，即系佢觉得个 con 同个斩杀唔系好紧要。但系佢应该系冇盾猛，因为正常嘅话啱啱系就咁斩杀加盾猛就 O K。即系佢唔排除佢有冇有，因为我觉得有都合理。如果俾我打嘅话，我觉得个 con 未必好紧要。所以咁樣留都 OK， 睇下點撞，撞呢度 OK， 我哋呢度撞佢，因為我用嗰張斬殺啦，我哋而家避一避，你唔使咧，唔使啦咁樣。我諗住話避一避巴松斧頭，我諗下其實都唔使。如果佢放，如果我抽呢個嘅話咧，我會佢就算解咗呢只，我都會照放另一隻馬騮主教，因為三隻怪都好，但係唔係話俾到好大壓力佢。一抽我冇炎魔，加上冇技术，套炎魔打唔到，所以依家唔好用炎魔爬，依家唔好用炎魔，真系唔系依家唔好用猎人爬，依家猎人唔系好强，即系俾人 nerf 完之后争好远，俾人 nerf 咗 Call of the Wild 之后争好远，超级远，连士官都 nerf 埋，因为太多嘢受制咗啦，而家冇以前我哋之前讲个 meta 讲得咁劲，所以依家输都系合理。照放咯你，虽然会被食尸鬼杀，但系冇理由就咁飘翻去过嘅，咁样太嘥。因为等佢斗我，斗我哋一波先。因为就算斗完之后，我仲有 follow up 嘅都 OK， 还算 OK。拆炎魔，唔好拆炎魔，唔好虐待只炎魔。炎魔好劲噶，炎魔系呢个 meta 未必系最好，但系系啊，但系炎魔仲系好劲。我谂紧八蚊好啲定系咩好啲？但系我觉得放多只八蚊落去一定斗牛，
然後我想 pass 一槍算，但 pass 一槍之後就可以防翻你個 ，OK。因為依家佢我拆三萬神，拆翻三萬神拆咗佢啦，拆咗佢我都拆咗，因為隨便拆隨便拆，冇人冇人稀罕佢哋，拆三萬神走啦。Facebook 問題冇通知會復會嘅，會復嘅，即係抽唔中。隔翻幾個禮拜之後都會再抽過，直到抽中你為止咁樣，會重複翻抽牌啊！我使唔使抽牌啊？我需唔需要抽牌啊？我需要 end Tom 多啲咯，而家頂抽一個人都唔勁先有問題。呢度撞我呢、這個，呢度撞我呢、這個。嗯，呢、這個女王唔偷唔到好多勁嘢。但如果壓多槍，可能偷啲好啲嘅。算啦。呢、這個唔係好好，因為佢把武器就咁食我呢、這個，呢、這個可以食翻我呢、這個，其實唔係好強，即係個 play 唔係好強。但我嚟副牌，依家需要抽嗰啲牌，因為我想要 Anton 呢個金猴。好想贏聽你嘅感受。咁呢度我抽一張去抽一張啦，佢都知道個 rules 係點樣。大家明嗰個控制個 game pad 係點玩？你有金猴，當我有 Anton 嘅時候，我都有金猴。咁所以你抽一張，我抽一張。你有金猴嘅話，你賺咗多過我一張牌。然之後，因為我啱啱我係先攻你後攻，所以佢抽多我一張牌，所以依家變翻 fair 咗。就因為個 con 即個先後攻比金牛飛係弱，然之後我而家用風扇抽一張，佢會用盾甲抽一張，所以最後就會變咗一個和數。暫時係和數嘅比例，但係我而家手牌多過佢，我可以慢慢慢慢俾壓力佢，喺佢抽到全部牌之前，佢應該就撞咗三五，跟住刀劈四五，因為盾我應該唔會用。如果係 Anton 就好，一氣牌出仲落唔落時官氣牌神？哇！我想要呢个啊！啊 ，feels bad man。呢两个加埋撞死阿女王，即系佢乜都冇。哇！我之前都想 Anton 佢，咁我唔殺佢住。盾牌即系呢個我唔會抽，因為冇意思。我上邊個佢就劈另一個，其實冇用。咁而家呢個加血對我嚟講冇任何用處，所以我唔會搞佢。Anton 六六三個 priority 唔夠 Anton 呢只犀利，所以我一定 death 咗佢先，就咁 death 咗佢都夠。因為我而家手牌仲有另一張 death， 我仲有兩張 Anton 喺副牌度。如果就算個 Anton 買三四，我都仲有一張 death 同一張 Anton 去應對佢炎魔同老豆。除非佢有額外落咗加盾。女王嘅話，依家唔係一個好大嘅威脅。反而愛恩嘅話，我應該用 Anton 配。咁可能，不過佢應該都落唔到女王加女王愛恩加盾炎魔老豆，冇可能。因為呢個 list 要落埋 Androff， 如果咁樣落嘅話，可以賺果魚嘛？哈哈，好，我賺啦，賺一豬。講下 last call 點樣講咗？我講咗 APAC 個 last call 咯，就係我唔覺得 Chase 係因為大及寬戰所以輸咗，真係唔覺得係因為唔覺得係因為及寬戰累輸佢，完全唔關事根本就。鬥牛嚇劈我啊！應該都其餘仲有啲咩特別？其餘我覺得歐服嗰啲都唔幾好睇咯，我覺得歐服幾好睇。歐服有幾場打好睇，可唔可以放只恩若斯入嚟？我忍唔住啦，已經，我要 Anton 恩若斯，唉，攞佢啦，藏寶圖。
小嘢呢啲，你见唔到系废丁。哇！呢个灰烬使者喺后面嗰件蓝袍几咁英俊，佢而家哈利信我啦，最劲位。哈利信我都开心，因为佢抽四张牌，加埋呢个 slam， 公平咩？梗系公平啦！百蚊喎，你估啲怪废嘅咩？虽然真系有啲几废，都唔系少少，都有好多都好废。咁呢度我唔介意佢哈利信我，因为好想佢抽牌。你抽越多，我越有着数，咁我就唔理佢啦。基本上，放呢个可能好啲，因为女王而家用处唔系好大，咁真系放呢个好啲。我谂唔到我应该系劈佢，所以我唔劈。因为而家哈利信嘅话，我想去拆多几张，即系我想去抽多啲牌添。虽然抽到某个位置，我哋只都要抽翻，咁但系我而家我真系有少少抽牌，咁所以我唔系好 care 抽太多。反而我劈多几多嘅话，哈利信冇咁伤，我唔系咁想咁样。加埋依一日未入到 level 线，我唔想嘥咗呢把刀住。武金州同卡巴洛变幻同伊莎，咩叫变幻啊？咩叫变幻？你可唔可以？审判者一定唔好啊！咩叫变幻啊？武金州同卡巴洛变幻，我真系唔知咩叫变幻。打先，打先，打先，打先！菲菲，自己收翻，收翻，啾！呜！变咗，变自己，变。咩？诶，呢个又一刀，都唔算话废嘅，还好啦。一个秘密，一个秘密，杀我一只怪，送翻只冧裂猴。我谂可能佢蚀少少添。因为我而家好惊佢系 counter spell， 我哋试下，可能打面会好啲。啱一定试到佢系咩嚟，但系可能要抽一张啦。我唔想俾佢 copy。可唔可以印一印先？因为坐张斗牛，抌啦。后头我哋试下用 smite 嚟抌一下，睇下系咪 counter spell。玩晒啦，但系呢只嘢冇乜用噶。呢只如果系废丁就好啦，系炎波好啦。因为我冇一样试，如果我一样试下成件事好完美。哇，佢抽牌我仲，咁我又抽先，打齐嚟抽。喂，如果我 force steal 揾到嗰只金猴。嗰只四四六六六翻嚟，咁我就唔使谂埋啲咩 and Tom 嗰啲咁嘅废渣啊！食屎鬼，加顿，食我都食唔到，食得起。因为 smile 我都系掟头啊，因为我好唔想俾佢，我唔想 force steal 错嘢。真系技术屁，自己都觉得自己打好。都话啲话口未完，即刻抽到俾我睇嘅，即系副牌对副牌真知我心啊！真系，我惊呢个又揾到多只金猴子啊！唉，真系估都估到会抽中你，真系太熟悉。呢、这个牧师打战士嘅运作真系唔系一件好事，预测太多嘢，加个剧透晒添，星红点救你话？你嗰个你阵间不如咁上嘅，就咁上，好唔好啊？因为呢个咧有好处嘅就系、是、咧，啊顶佢杀咗添。我就话，如果咧佢留呢只嘢喺台面咧，就咁上咧，佢阵间会留。哇，咁型嘅传送门！哇，金色咁型嘅呢个，冇白牌，冇白牌，嗯，喂，斧头喎，咁我哋咁样啦，我又攞紧金嘅先，真系唔得，撞咗佢先，又系你。
好朋友好伴友啊！呢、這个真系，我谂呢个我哋要揾谂办法，揾啲时间夹硬掉呢啲牌。我哋入边仲有啲咩？我哋系好中意要咧，炎魔嚟好想要啦，得翻炎魔嘅。Force Steel 我哋用重新嗰堆 package 我哋都想用嘅，但系即使系咁，未必搞一张传说劲，因为需要重新未必，需要重新可能跟传说差唔多，因为我有啲火尖师嘅杂质，系其实差唔多而家。但佢就唔可以佢先放金猴，因为佢放金猴佢自己知道会输。出女王俾啲压力会唔会好啲？我如果去到最后冇 option， 我会拣出女王，即系去到真系最后冇 option。女王咧系一个好奇怪嘅地方嚟嘅。如果对面先发佢放金猴咧，女王系一个好好攞嚟追翻金猴输咗，即系例如佢先发金猴，即系例如佢 turn 十啊，即系任何十 man 打位，佢先发金猴之后 drop 只六蚊落去，通常咧。如果你的台面是 behind 緊咧，即係例如你台面冇怪嘅，女王就是一個很好攞嚟 catch up 翻嗰個情況嘅一張卡嚟。打面嗎？哇！真係冇 answer 啊，真係倒喎。咁我都唔演。哇！我諗就咁 death 佢算啦。但我打十打十蚊十度都 OK， OK 吸引，因為我有炎魔。算啦，打十度啊，十度十度啊，十度系十度。后头我哋有炎魔加斧头，女王系俾咗斧痛你就系啊，所以你要就系话佢等佢放咗金猴之后，跟住再放只六蚊，我哋就放女王 counter 翻佢。所以不可以亂掉，即係唔好亂掉女王出街，其實冇乜用。通常女王有個更加重要嘅意義，好似呢啲啊，啱啱你食魔，哇！佢真係黑仔咯，劈埋把嘢之後，佢即刻抽哈利信，仲要佢而家係冇啊呢度鬥咩結果都輸咗。老爸 ，yes， carry 打廿度。面对星后王控制点都顶唔住，喂，我学星后翻嚟嗰啲系冇乜用嘅，你话星后嗰只咩啊？金猴，金猴都未用到系咪先？都未出，咁即系，不过费登系唔错嘅，系费登系唔错嘅，唔可以抵赖，费登真系 carry 咯。杀满。年轻人，你好啊，年轻人。翻山成宴入葬，哇！我出添，我出完之后可以翻山翻呢只嘢喎，系咪同一抽你上次讲一样？咩话？真系成个一样。依家苏术好爬分，苏术好爬分，苏术依家系 O K 嘅，唔会太苏术依家一定唔会系差嘅爬分嘅。系啊，我都觉得其实打控制牧师打到控制战真系好开心。当然识玩控制战其实唔会咁易输牧师，识玩嘅话真系唔会。但系问题天梯唔系好多人顶，哇咁识玩嘅条友，哇！我第一次见识玩阿萨满，佢知道佢完全知道发生咩事嘅，一发生紧咩事嘅，佢完全了解啊！见到大剑师嘅 con 青蛙，真系呢、這个真系打得好，真心打得好呢、這个。哇！我好少咁赞对手，呢个都打得好呢、這个，仲要搞埋只嘢等我杀佢唔到添，打得好嘅。我想留一个人，你 combo 火箭师，因为而家两个法术系轻嘅，我唔想放只四柱，就咁。人都知道有流妖术，系打牧师拿一张妖术可能 OK 嘅，睇你有 pay 嘅时候。
火尖師，嚟啦！一嚟就 carry 我啦！哇，抽死你啊，老友！我对唔住，抽你唔死啊，定抽你唔死，对唔住，当我冇讲过。火尖師，救命啊！黐线啊，对手！唉，呢个好接近，其实，因为咧揿呢个同揿呢个分别真系唔好大。揿呢个咧，呢个食唔到我，咁呢个加呢个嚟食我啦。揿呢个佢呢个食呢个，呢个唔知点搞啊。呢个加呢个撞呢个，佢唔咁蚀底嘅。嗱呢个啦，因为我而家好想抽火箭士，所以我一定要挞张抽牌过。如果系少数咧，我报警嘅。嚟啊，少数啦，报警。完，啱啱夹火舌咧，我都系要等抽火尖师，所以点都系抽偷抽牌会好啲。好啦，今日差不多啦，牧师。输咗两局，是但系输咗几局唔知啦。竞技场咧，我哋冇打过啊。竞技场系辟完牌冇打过啊，记住啊。咁就先睇下升嗰两个 rank 啦，吓玩下牧师几好玩嘅，得闲玩下几开心。咁就今日玩咁多，咁啊唔好走住啊嗱，照旧啦。今个礼拜又送嘢，咁就同上个礼拜嘅公仔一样啦。咁如果大家唔知係咩嚟咧，咁我講多次啦，就嚟緊咧呢個禮拜同埋可能下個禮拜都會照送，我見到好似太多送，呢個禮拜可能送唔曬。咁就每一日完咧，我就會送隻咁嘅暴雪整嘅產品。咁呢個咧就係佢英暴雪英霸入邊所有嗰啲咁嘅 Q 版公仔啦，咁有12隻嘅。咁就每次咧，只要你哋喺個 chat 度打呢、這個乜鬼啊，打呢、這個世界啊，係咪世界啊？世界嘅 MT Gamma， 好人啊！嚟啦嚟啦，就定个世界，你出一打世界嘅 MT Gamma 咧，咁就我哋会随机抽一位人出嚟咧，就攞呢份奖品嘅。咁喺你打之前咧，等我一阵先，因为我都要抽，你唔好抽住啊！我妈妈系乜嘢啊？顶，冇走啊！等等，我先 ，OK， 入到啦，咁我都要抽嘅。咁啊，世界 MT Gamma 啦，咁就基本上咧，睇下先啊 ，MT Gamma，OK，、OK, 嗱我排最尾，即系迟来先上岸，就系咁解，你慢慢打，咁我照够啦。每次开呢啲之前咧，我开一包嘅。呢排股神啊，唔系，望真啲先，股神唔系仲系。原价奉还，我望一望，呢个好紧要。如果仲系原价奉还咧，咁啊真系不得了啊！真系老板都合股神，哇，仲系原价奉还嘅，不得了啊！真系，系咪都开股神？咁啊，我开一包先啦，中个好意头。咁啊，上次有讲过啊，只要你饮到啲橙汁，食咗啲橙咧，抽呢啲嘢都特别高几率嘅。咁我呢排日日都有食橙，翻学咧连咖啡都饮，我转饮咗橙汁，即系。我 feel 到系呢几日我会中嘅，一系就中传说啦，一系得我得中橙装啦，一系就呢个抽奖我中。What the？ 引嚟咁即系呢个抽奖我会中啊！等我打先。好，仲有俾一分钟你哋啦，32分就正式完呢个抽奖。咁我哋就会随机 pick 个观众啦。咁就。被人揀中咗嗰位咧，咁講定先啦。就你咧喺一抽立雲嗰個 Facebook 咧，就
私信我啦，咁就话啊，你有 like 呢个 Facebook page 喎，跟住咧就同埋 show 咗 cap 幅图话俾你知，我 show 咗俾你睇，抽中咗你咁样啦，然后就嗱咁打字打过嚟得噶啦，咁我哋会有人专人联络翻你咧，点样去攞啦？你可能想自己上嚟攞又好，或者我哋寄俾你都好啦，咁有几种方法嘅，咁好啦，卅二分够钟。咁就大家记得啦，咁 follow 翻呢个 channel 啦，最好 follow 埋个 Facebook 啦，因为呢两个都好重要对我嚟讲。咁就我有啲咩新消息咧，都会喺 Facebook 啦，同埋即系 MTG 一抽日云嗰个 Facebook 粉丝团咧就公布嘅。咁记得系新嗰、那个啊，唔好话旧嗰个，即系而家监制 post 嗰个 Facebook page。咁好啦，我哋够钟啦，好抽奖，得奖者系 Long J。天籁 Long J Long Long Ja 唔系 Long Long Ja 呢 Long 啊唔识点读 Long Long J 啊得 Long J 天籁啊是但啦 Long J 天籁咁恭喜你得奖啦唔想 unfollow Long J 天籁咁就。咁欢迎啊！你喺个 Facebook Fans Page 度留一留言啦。咁你做嘅嘢就系 cap 幅图啦，就证明你得张借啦。然之后你 cap 幅图证明你有 follow 嗰个 page 啦。咁之后就你讲嘅地址，我哋就会寄俾你噶。哦，浪迹天涯 ，OK OK OK， 唔系浪迹天涯 ，OK OK， 好。咁今日去到呢度先，咁啊送呢嚿咁嘅嘢俾你啊。咁就唔知你可唔可以抽中大奖呢个阿萨斯，即系无晓王。不过可能有啲人系中意落蛙嘅，我知道。啲人有人中意女嘅嘛，咁好正常呢件事。咁就睇下冇彩啦。好啊，今日去到呢、這个 follow 去到呢边。咁就今日礼拜几啊？今日礼拜二 ，OK。咁礼拜四再见啦。咁就后日见，拜拜。